個人出嚟搬嚟住，係咁住喺呢個油麻地果欄對面一棟大廈。係咁應該點樣講起咧？就係、其實當我住到嗰棟大廈嘅時候，因為近我翻工，我喺尖沙咀翻工。咁跟住我係住喺嗰棟大嘅8樓。係。咁我個租約就係2年生1年死啦，住到第8個月嘅時候，咁我有一日翻到屋企，因為我晚晚收工咧都成3、4點，凌晨3、4點。咁有一日大概3點零鐘要翻屋企，咁我因為嗰間屋就好奇怪嘅，要經過個大門口，再入自己個大門，跟住要經過跟住就入屋啦。咁咧個廁所咧就喺個廚房嘅入邊，即係話我要經過個廁所，經過個廚房先入到廁所嘅。咁有一日我就發覺，我一入門口開燈，我習慣就係一定開廚房嗰盞燈先嘅。一開佢就嘣發，個光管就爆咗。咁跟住再開廳燈，一開個燈膽亦都爆埋。咁我就覺得有少少怪怪地，點解會即係連鎖？係啦，點解會分緊連爆嘅咧？咁跟住再開廁所嗰盞燈都爆埋。哇，咁樣連續3盞燈係唔係話壞咗嗰種，係你會聽到一種聲係噗，咁樣爆嘅。咁我已經覺得有種好奇怪嘅感覺，咁我就心裏面就講咗一句粗口啦。咁就即係講完之後，咁我就話：我喺度住嘅，你即係我唔好記得嗰句説話咁講咩啦。咁就話我喺度住嘅啫，你俾我安安靜靜瞓覺，我聽日翻工啦。咁上下啦。咁最後咧，其實我一盞燈都開唔到，到最後我將書台嗰盞台燈我就開到。咁開咗之後咧，咁我就諗住沖涼瞓覺。當時嗰棟大廈咧，每一間房咧就好似板間房咁嘅形式。張床係對住個果欄嗰邊，即係其實喺窩打老道嗰度嚟。明啊，係啊，知啊。咁跟住到我開咗盞台燈，OK 喎，即係我講完一啲某啲説話之後，就開到個盞燈咁 OK，咁我去沖涼啦。沖咗下涼之後，我聽到廳出邊有個人將個書台啲嘢掃晒落地下。咁我已經覺得好奇怪。咁你出去睇嘅時候，係咪真係掃晒落地下㗎？我未知，因為我未出去。繼續沖，佢繼續係將啲嘢掃晒落地下。到我真係怯，我真係好驚。咁跟住攞住條毛巾收翻去睇，收。其實我書台嘅嘢一樣嘢都冇跌落地下。只係聲音啫，你覺得似啫咁樣。係啦，聲音跌落地下。但係當我睇到張床嘅時候，因為張書台係張床架嚟。當我張床貼住一個窗口，佢就係望住果欄，我就見到個女人啦。點樣出現啊佢？佢係着住件紅色衫，攣頭髮，企喺我張床望住個窗口，背住我。大長頭髮，你知道你確實係攣頭髮。OK，我好肯定佢係一個女人。咁我即係可能我接觸呢樣嘢唔係第一次，咁所以我淨係覺得，哎呀呢鑊大鑊啦，係啦，點算啊？咁樣嘅咁，係啦，咁我就係因為嗰時啱啱搽晒番梘未沖身嘅，咁跟住沖落去即係入廁所沖翻個涼啦，沖完涼出嚟，我再攞住條毛巾出翻嚟，就冇咗嗰個女人啦，就唔見咗。咁因為其實我工作性質咧就係可能日日都要可能同人飲酒啊，咁嗰啲嘢，咁我就唔係叫太驚。咁我沖完涼出嚟咧，我就瞓覺。到瞓覺嘅時候，大概瞓到半夜，瞓緊扎醒咗，我發覺成個人係唔喐得嘅。即係隻眼，係啦，即係人好似人哋形容啊，俾鬼扎嗰啲，瞓緊扎醒咗。但係隻眼就半掩咁啦，我就見到一個女人，好近，大概2尺半至2尺度啦。因為嗰陣時我張床咧就係好似榻榻米咁嘅形式，咁佢就跪咗我隔離，係咁指住我同我講嘢。你聽唔到嘅？完全聽唔到。佢一路即係手舞足蹈咁樣喺度同我講嘢。
完全聽唔到講嘢。咁我用個心嗰度去講就係話，喂，你講乜嘢我聽唔到。咁跟住完全一直都聽唔到。講咗幾耐？我諗嗰度遊應該有5分鐘。哇，講5分鐘。但你又真係唔驚？我唔係唔想驚嘅，係我驚唔到，因為我喐唔到。即係做唔到任何反應啦，已經係。係啦。好啦，跟住點啊？講5分鐘過後。講5分鐘過後，我瞓着咗。到第二日，我仍然好記得，我琴晚係見過一個女人嘅，即係好清晰，係一個人嚟嘅。咩樣咧？大概？冇模糊，完全冇模糊嘅，係好似你普通一個女人樣。係啦，普通一個女人樣，攣頭髮。咁到第二日就起身翻工，照常翻工啦。咁因為嗰陣時嗰個地方係我租住嘅嘛。係。咁跟住有一日，大概過咗幾日度，咁我翻我自己屋企食飯。咁我同我媽講，我就話有一日，我前幾日我喺屋企見到一個女人咁樣同我講嘢，但我聽唔到佢講嘢。咁我媽話：唔好理佢啦，咁講，因為你唔好翻去住啦，如果你驚。咁大概再過多1個禮拜，咁我就睇報紙，我發覺東棟大廈咧，唔係應該唔係睇報紙，而某一晚我翻屋企，咁我發覺下邊咧就封晒啲差人，完全封晒嗰啲膠貼，係好似有命案發生或者有咩意外發生咁樣。咁跟住嗰晚我就冇翻屋企，到第二日我再留意報紙嘅時候，原來嗰棟大廈咧發現命案，因為當時我住8樓噶，係而發現命案嗰個單位係住，我唔係好記得係12樓定15樓噶啦。咁即係上下即係都係咁樣啦嚇。同一個單位嚟嘅，即係唔同層數啫。係嚇。咁跟住佢登埋幅相出嚟嘅。係。佢就某某保險公司嘅經理咁啦。哦。咁我睇嗰幅相，咁我就同我屋企人講，我嗰日見到呢個女人就係呢個。哇！你認得佢啦已經？我完全認得。完全個樣貌、頭飾、頭髮都一模一樣。咁係咩事啊？佢其實我唔知，我到而家都唔知咩事。咁跟住我再同我阿媽講，我阿媽就話可能佢有嘢要求你幫手，想要你幫手。係嚇，但我完全聽唔到嘅。但係佢點樣死咧？因為登出嚟有講嘅。登出嚟有講。佢係應該係俾人謀殺。個頭就擺喺門口，有個膠桶嘅入邊。而個屍體係啦，而個屍體咧就喺入邊有間房，乾晒噶啦。我死咗好耐噶，即係話。係啊，其實到而家報紙都有賣噶。呢件事幾耐之前啊？講緊幾年前，大概4、5年前度。4、5年前。而呢個 case 就係報紙有賣，就係退咗休嘅官員啦。陳太啦，其中有個我唔記得佢係咩親戚，佢就係業主嚟嘅。而我記得嗰個死者係姓鄧嘅。係。我到而家我有時無意中睇報紙我都睇到啊。咁即係到而家呢都未揾到兇手嘅件事。未揾到嘅。咁你見過呢個女人一次啫？其實見就係見一次，但係接觸就唔止一次。點樣有其他接觸法？因為我其實。應該係話我見嘅係大概住咗呢間屋嘅8個月。其實當我住到入去嘅時候，佢可以令到我好好暈。你點解覺得會關佢事咧？咁其實一直有事發生，而我咪冇留意嘅啫。係應該係話譬如你會去有時會買下馬仔啊，咁樣去買啦。咁嗰陣時我搬入去嘅時候。可能你好無意間有人你瞓着覺嘅時候，有人同你講：喂，聽日跑馬，你買幾多場幾多號？咁我以為係自己發夢，咁我當然會去買啦。你會去買噶？咁真係中咗嘅？會中噶？點樣講法先？有人同你講係咩情況之下講？喺夢境？喺個夢境入邊，可能你自己可能揸住份報紙咁樣。報紙係啦。你喺度跑緊。可能身邊有話聲音話俾你聽，喂，3場3號啊，4場4號8號啊，佢會咁樣同你講嘅。即係你諗翻轉頭，可能係同呢一個女人有關係。我覺得絕對有可能咯。
仲有冇其他你覺得係更加有可能啲嘅情況？因為如果我見到佢嘅，只係得過一次，其他就係有呢啲咁嘅細節位裏邊啦。係啦，咁因為我見完佢之後，警方發現呢條屍可能係年幾兩年。嗯。咁我跟住再喺報紙見到佢嘅時候，我完全認得佢，因為喺我半夢半醒之間，我絕對認得呢個女人個樣。但係點解會年幾先至發現啊？咁你屍臭噶嘛都會。絕對係啱啊！所以到而家喺警察方面都係一個謎嚟㗎。個兇手係咪？因為嗱，如果我睇報紙嘅話咧，佢有講到就係話，呢間屋可能空置咗好耐，係咁跟住個業主想租俾第二個人，而揾唔到鎖匙或者任何嘢，跟住又揾開鎖佬去開嘅，先發覺呢樣嘢嘅啫。咁佢埋咗條屍喺邊度？喺個唔係埋咗條屍喺邊？就係話條屍喺張床嗰度，個頭喺門口嗰個桶嗰度。嗱係啦，咁你個桶咁每日都有人經過㗎，個位照計。唔係，佢間屋入邊嚟噶嘛。哦。即係佢，譬如話個業主租有俾呢個女人。係。咁呢個女人就可能住咗好耐，咁一直可能近呢半年都冇交租。我唔知點解個業主可以咁耐之後先可以爆門去入去啊！嗱，總之好多好奇怪嘅嘢，唔知嘅嘢喺裏邊啦，件事係咪？係啦，我完全唔知啦，我唔理解啦。即係年幾之後先至俾人發現啦，總之就係咁樣。年幾兩年㗎啦，如果我睇報紙。咁好奇怪喎！咁你附近啲人都聞到味㗎，真係會。咁我真係唔知。係。咁試過，即係如果你話呢棟大廈，因為實在太舊啦。我可以講多個 case 俾你聽，就係。係。除咗我遇到呢個 case，呢棟大廈仲有一個 case 就係有一日我喺屋企入邊。我就叫外賣，係，我就話嗰棟大廈嘅幾多樓邊個室咁樣啦，因為我門口個鐘咧就一時時 work 嘅，係，即係可能有時撳你會叮當，有時你會聽唔到，咁有一次我叫完外賣，咁跟住叫咗好耐，大概半個鐘至一個鐘內啦，佢都好耐冇到，其實嗰條街就好近嘅啫，係，咁跟住我淨係。到某個時間，我就係聽到人喺出面大嗌，我就出去睇，我就見到我飯盒喺地下，咁跟住我再落翻去嗰個我叫外賣嘅地方，我就係問我叫咗外賣好耐，咁送外賣嗰個係個女人嚟嘅，佢係驚到面都青埋，咩事啊？佢係去咗同一個地方，我住8樓啦，我都講過。8樓嘅隔離屋5鐘，佢撳錯鐘，見到入邊即係佢叮當咁樣叫外賣啦。佢就見到入邊嗰啲，佢覺得佢唔係人啊。係。咁所以佢就嚇到成個飯盒跌咗喺隔離屋。而我出到去亦都見到個飯盒真係喺隔離屋跌咗嘅。即係有人開門俾佢，佢見到裏邊嗰啲好奇怪啲咩嘅。係啦。後來講翻俾你聽。係啦，但係如果你問我佢見到啲乜咧？我諗相信我唔敢講俾你聽，因為我唔知。但係佢大概點樣形容啊？佢好驚，佢真係好驚。咁其實你隔離有人住緊定點樣㗎？其實我隔離咧，我住嗰度嘅時候咧，其實嗰棟大廈就太舊啦。以我所知，有時翻屋企或者搭 lift 咧，你見到大部分都係老人家嚟嘅。而大部分老人家嘅門口都會裝地柱。只係話可能新搬入去地方啊，或者後生少少嘅地方嘅人咧，就唔會裝地柱。係咁我覺得可能，而我隔離屋咧，我哋有個後生仔搬入去嘅都係，佢亦都冇裝地柱嘅。真係有人住嘅，其實都有人住嘅，絕對有人住嘅。有時我哋出門口翻工都會打招呼嘅。咁你有冇問下佢啊？點解你間屋有啲咁樣嘅嘢？佢唔知啊。佢唔知道。我有問過佢㗎。係。佢唔知。佢都冇人，我話嗰日有人係咪咁錯綜做外賣？我唔知咁講，佢真係好淡然咁話俾我聽，我唔知。咁我真係好奇怪喎，即係原來喺嗰度都有啲咁樣嘅事發生，咁又係會唔會同呢個女子有關咧？其實我相信會有咯，因為即係可能我屋企比較迷信啲啦。係。咁我阿媽同我講嘅話，其實呢個女人可能要你幫手，而可能你屋企就冇裝地主，佢隨時入到去。但係可惜就係你哋即係溝通唔到啦，係啦，緣分問題令到佢溝通唔到，佢同你講嘅嘢你完全聽唔到。
但係你真係見到佢，但係你唔知發生咩事。咁你事後有冇話即係已經走咗唔理呢件事，還是再有去我監察？因為實在太驚，因為我好 emphasize 就係我住咗第8個月，第9個月我完全唔敢再翻入去住。都係㗎啦，真係因為我見到佢大概1個禮拜10日內咧，報紙影登出嚟，原來上面有一單命案咁樣，就係嗰個登出嚟嗰個相就係佢。係 OK。咁嘅，即係我不嬲就細個就唔信呢啲嘅。咁但係就我諗小學5年級開始就開始見到呢啲咁嘅嘢。咁啊，直至到其實有一單嘢咧喺嗰個親身發生咧，我覺得都想提醒下咁多位聽眾嘅。咁我有一次咧，我就喺天后油街嗰頭啦。咁我就幫個朋友屋企整少少嘢，咁啊揼過嗰啲花槽。即係攞木筏啦。咁我整下咁啊頸渴啦，咁啊去71度買嘢飲啦，喺油站對面都有間71。咁行到半路，突然間有2位女士行埋嚟，即係古古怪怪嘅，佢哋個眼神啊各方面都。咁問我哥仔唔好意思啊，我唔記得帶錢出街，你可唔可以借2蚊俾我搭條車咁樣？咁樣奇怪，啲時間咯，我話俾5蚊佢啦。佢話唔好2蚊得㗎啦。咁好啦，我俾咗2蚊佢。跟住咧，佢話唔該晒你啊，咁我俾翻啲嘢你啊，咁樣。我話唔使啦，咁佢攞咗支牙籤揸咗喺手嘅，其實已經一懟埋我面前，係啦，好奇怪嘅。咁好啦，我唔接啊開頭，但係佢死都懟埋嚟。咁我一接，哎呀死啦！我攞嗰下咧，我就覺得個人即係好似唔同晒啊，成個人。咁而家唔同晒，精神狀態恍恍惚㗎嘛。突然間係飆一飆冷汗咁樣啊，個人。咁死啦！咁唔理佢啦，我買埋嘢飲先啦。咁你知牙籤咧？入去仲攞住？我抌咗噶啦，抌咗。咁我行過咗就抌咗啦。咁我入咗71買完嘢飲行出嚟。點解佢2個喺門口側邊嘅咁樣？咁有一位女士咧就喺度喊喎。唉，咁我心知不妙啦，呢次大件事啦。咁我唔理佢啦。即係我以前成日撞到呢啲嘢咧，咁我覺得佢2個一定有古怪㗎。咁我翻我朋友鋪頭嗰度幫佢整嘢啦，我覺得咦死啦，揸支錘仔都冇力嘅，個人開始震啊，開始覺得好似神不守舍咁，手軟腳軟，我即刻打電話俾我媽咪啦，因為我媽咪係幫人哋睇呢啲嘢㗎。咁我話咦老媽子唔掂啊，我瀨咗嘢啊咁樣。佢話做咩事啊？我頭先喺街度咁。佢話咁你快啲翻屋企，我幫你睇一睇啦。原來咧嗰位女士喊嗰位女士咧。原來就係佢屋企個丈夫病咗，咁就喺醫院嗰度，咁就可能就嚟唔得啦。咁佢就想攞支牙籤咧頂心杉，即係我阿媽幫我查翻入嗰啲叫頂心杉。咁啊想頂我個魂嚟換佢個魂咁樣啊。咁其實有啲咁嘅嘢嘅？係啦，即係估都估唔到咩都有嘅原來。即係佢求其揾個男人喎，即係意思係咁樣啊？冇錯。但咁啱我唔好彩俾佢揾到，咁冇辦法啦。我媽咪幫我 check 完之後就話幫我燒翻啲符啊，幫我整一整，咁入翻符水冇事。咁當其時我已經覺得個人係鬆咗噶啦。咁佢話好彩你翻嚟，如果你翻前啲繼續出街幫人整嘢啊，夜晚好夜先翻嚟，咁你就出現。咁但係我都醒，我嗱翻去幫我阿媽叫我幫我整啦。咁其實我覺得嗰啲人咧心地好差。即係唔應該攞一啲正常嘅人嚟換佢嘅靈魂噶嘛。梗係啦。咁而我阿媽都話，其實我哋破咗佢嘅法咧，其實佢係會承受翻害人嗰個咩噶。咁我相信可能佢都唔係太好啦。喂，咁講一個人點會無端識呢啲嘢？一定係啲所謂法師。佢隔離嗰位姐姐咧，就因為我喺71出翻嚟見到佢嗰陣時，佢喺度喊啊嘛，有位女士。咁另外隔離嗰位姐姐又同我講冇事㗎啦，而家搞掂咗啦，件事冇事㗎啦。咁我一路行翻去一路聽到，咁我就更加知道有問題，所以我即刻打電話俾我媽咪。因為我由細即係我到我20零歲嘅時候，我媽咪幫我封咗眼啊。咁我都好耐冇見過㗎。我喺土瓜灣，我嗰陣時我記得我20歲到，咁揸車咁好塞車，咁我當其時扭親條腰，
咁喺土瓜灣嗰啲舊區咧，咪嗰啲舊樓一梯兩伙嘅。咁我唔知佢有前後樓梯㗎，咁我塞車，咁我人有三急，塞到真係爆炸。咁啊衝上樓梯啦，咁佢嗰啲燈光咧係暗到不得之了㗎，即係啲燈膽黃好暗。我衝上去，正當想衝上第二層嘅時候，隻眼一望上去，哇！點解有個半透明長頭髮，冇眼耳口鼻冇腳嘅，就飄過，死啦！又見到，咁人哋話即係見到唔好走，你當冇事嗰啲唔會跟住你。咁個樓梯好窄㗎，即係土瓜灣啲舊樓，你兩個人平排係冇可能過到㗎，一定係要大家得身過㗎。咁咧我就見到佢就攝咗埋牆。佢避我其實係佢避我，其實佢俾我行先嘅，我知。咁我都照衝㗎啦。咁啊照衝上去咧，上咗1樓。咁我朋友住4樓嘅。我再衝多層，一路衝就同自己講眼花咁樣。好啦，衝到2樓，我知大件事啦。我見到一梯兩伙，其中一伙咧個門口有個面盤喺度燒雞翅。哎呀，咁即係啱啱攞完嘢包，即係走啊！即係可能佢翻去攞嘢跟住走啊。係有機會。咁係啦，即係我估啦。咁我衝到去個朋友屋企嗰度，我已經佢問我做咩事，然之後我就唔答。我見到嘢啊！我想見到咩啊咁樣，咁你哋同佢講，哎呀你行前樓梯啊嘛，原來我唔知前樓梯係好光猛，我不嬲去親，原來都係行後樓梯。咁嗰度係咪有人啱啱走咗咯？如果咁講，知唔知咧？即係咁唔知，另外有一次我睇凶宅啊，睇完之後咧，即係嗱，其實我以前買樓咧，我細個買樓，咁就喺鰂魚涌。其實嗰度就惠安苑。OK， 你講嗰個最好。咁好衰嘅嗰個人就係喺邊度先？鰂魚涌華蘭路咧，華蘭路柏惠苑對面咧，係 California 對面。咁好啦，咁我去睇 C 座嘅某一個單位，咁嗰陣時想熱啦，咁睇嘅個鐘，我已經覺得奇怪。點解間屋咁新淨？個業主話裝修咗幾十萬，但係點解咁快放？咁我不嬲都有呢啲靈感嘅，以前啲人買樓成日嗌我去睇嘅。咁我行勻晒成間屋，點解怪怪地嘅廚房咁樣？咁啊好啦，其實我都唔係咁中意，因為對正我斜路啲車衝落嚟，我唔係咁中意。咁啊走啦，咁落到樓下揸車走，突然間我屋企人打電話俾我，話你要去睇邊度啊咁樣。我話我唔同你講住啊，我而家唔係咁方便。我話我翻到屋企先同你講啦。其實我揸車我俾人捏住條頸。咁點解我話佢捏住我條頸咧？即係我哋正常揸車咧，我哋望左鏡咧，即係乘客位我哋要側頭先望到噶嘛。其實我完全望唔到啊！我成條頸硬晒，俾人哋好似嗰啲警察拉犯人咁咧，咪兩隻手咁，即係一隻手咁叉實你條頸咁樣。係啦，同埋即係淨係睄一睄嗰塊鏡咯。總之個頭喐唔到。咁你點知道佢捉住啦？你感覺到真係手嚟嘅？成隻手捉住我條頸啊！直頭係。咁我死啦呢次，咁我咪唯有揸車嗱翻屋企咯。咁好啦，我翻到屋企我就同我阿媽講，我話我想拜個神先咁樣。其實我好擔心我會出事嘅，因為我途中都有段時間嘅揸車係。咁我啊同我拜完神，咁啊我阿媽同我講咩事啦咁樣。咁好啦，過後我同我阿媽講翻咁嘅情形，我再打電話俾翻我家姐。佢就話你頭先睇邊度啊？做咩事啊？咁我話咪睇惠安苑 C 座唔係單位咯。有冇搞錯啊？個地產睇你取單咁嘅屋。我話做咩事啊？我話間屋唔係好得喎。佢話係啊，因為兩父子嗌交，咁個仔就喺廚房炸緊嘢啊。咁啊成煲油淋落個老豆度。係啦。嗱，佢就唔喺屋企死。佢喺醫院死，喺醫院死。咁我唔知算唔算係兇宅。咁其實咧，即係嗰單嘢之後咧，其實我就好中意聽你哋嘅節目嘅。我都好想分享下，其實你哋有好多聽眾啲料夠唔夠堅啊？咁其實我發覺有好多咧，即係都係自己嚇自己。我其實我好難講嘅嚇，係唔出奇嘅，唔出奇。因為本身我自己就好多經歷啊。咁啊，即係我唔可能我驚阻住你哋嘅時間。
好啊，我哋講住咁多先啊，今次喂，但係都精彩啊。係啊，或者第日你哋有機會再講，即係想聽我講嘅，係你哋不妨可以真係打電話俾我。但我想問翻先，頭先個故事咁未完㗎，嗱咁即係話個靈體點啊？佢要害你，咁因為你上去睇屋啫，咁你又冇話買，咁點解要咁樣做？係咪即係叫你唔好買咧，定係點樣咧？其實件事係點？其實我就真係冇深究，因為我翻屋企拜完神，我阿媽又係例牌就係燒啲符啊，直俾我飲啦。咁跟住我個人鬆晒啊，條頸喐。咁我就同佢講翻，即係同我家姐講翻嗰間屋咁樣。咁但係過後就當然唔會再去睇啦，但係又送俾我都唔要啦。所以其實就件事我就唔知點啦，但係都其實最主要我第一個古仔咧，即係喺街度咧撞到嗰兩位姐姐，即係其實我覺得香港人即係唔好咁樣去害人。每一個人嘅命運咧，生與死咧，其實有陣時整定噶。OK，係啊，所以我真係好想呢個經歷係好想分享，就係同周邊啲人講，唔好話人哋問你借1蚊2蚊。係，其實有陣時好心，我哋唔係話怕做，而係有啲人係有目的利用嘅時候，係啦。好啊，咁當然嗰個人會承受翻自己嘅因果啦。如果第日潘生你想聽嘅，不妨打俾我。我都有好多料嘅，其實都親身嘅全部都。冇辦法，因為你上一代係做呢啲咧，佢個係好大，有可能係咁樣嘅又係，因為你媽媽係做呢啲啊嘛。係。其實我媽咪而家都仲係幫人哋睇。係咯，係有遺傳嘅。話過係啊，佢有話過第日係我接力嘅。咁但係我對呢啲係興趣不大咯。我好想去幫人。其實我聽你哋講過咧，記唔記得嗰陣時咪話有呢個天生睇到嘢咧，其實就唔好去封噶。我兩間都係鬼屋。點啊？即係住嘅時間。係啊，係住緊嘅。係鬼屋啊？係啊。即係空宅咁樣啊？我估佢應該係啦，因為我第一間住咧就係住上水嘅。係。咁嗰間屋咧就係一間3層嘅複式屋，咁我住地下嚟嘅。咁就因為我嗰時我先生一齊又去睇屋嘅，咁但係嗰間屋我覺得一啲都唔靚，同埋唔即係覺得好暗好盛嘅。咁但係我先生喺度睇咧，就好似即係着迷咁，係好似着迷咁，佢就OK 好，呢間屋我要啊，我中意啊咁。咁跟住就租咗啦。咁入到去咧，我哋就算裝晒啲燈都好啦，都係黑掹掹嘅間屋。咁住咗之後住1個禮拜度咧，咁我就聽到咧有開汽水聲。有冇汽水？開嘅。有冇汽水？我屋企。我屋企唔飲汽水嘅。OK。係啦，咁就跟住咁開汽水聲，咁我諗住都係我自己錯覺嘅啫咁。咁跟住到夜晚咧，我哋開收音機又好，睇電視都好啦，佢自己識同自己開嘅。哇，咁樣嘅。係啦，咁頭就以為係啲即係譬如睇碟，咁啊可能以為碟有問題，咁啊睇電視又可能以為係個電視問題啫咁。咁啊到瞓覺啦咁。床咧，我哋頭一瞓床頭，咁咧第二朝咧係變咗床尾嘅，調轉咗啊！成個人個頭啊，係個頭瞓個方向調轉咗啊！咁你冇理由兩個人個方向同樣調轉噶嘛？哇！咁好離奇噶咯呢件事。係啊，咁跟住即係枕住都係咁樣嘅。咁但係我哋個包租婆就住喺3樓嘅。咁我哋就即係問個包租婆，即係會唔會呢間屋係即係有啲乜嘢啊？咁佢就話呢啲普通事嚟嘅啫。咁佢就唔知俾一道符我。擺喺枕頭底就冇事噶啦咁。仲話普通啊？係啦，即係佢話普通嘢嚟嘅啫。你可能即係你自己即係心理影響嘅啫咁。間屋冇嘢噶咁。咁跟住擺一道符，咁跟住但係即係都係個心都係唔安樂咁啊。跟住就住咗一段時間，我哋就冇住啦，因為之後俾人爆價間屋。仲俾人爆價嘅。係啦，咁之後就覺得即係真係好唔老禮，咁我哋就唔住就搬咗，後尾就搬咗出去青山道一間洋樓度嘅。咁之後咧住落嗰間屋咧，因為我哋入去嗰間屋嗰層洋樓咧，一搭啲相之後咧，我哋又係入咗一間屋之後，再入面分咗2戶，我哋住其中嘅一戶嘅。咁咧住咗之後咧，咁有一晚，咁我就聽到，即係我同我朋友傾緊電話嘅嗰陣時，咁我先生就出咗去應酬。咁跟住咧，我就聽到人拍門，佢頭先又拍咗各2下。咁跟住我就同我朋友講，我就話你等一等啦，有人敲門咁。咁我就用個防盜眼望出去，咁我唔見有人。咁
咁我跟住咁算啦，咁再入去拎翻個電話聽啦，咁跟住講咗唔夠2-3句，我又聽到各咁樣，咁跟住我又再行出去睇，又係冇人，咁跟住我又攞翻個電話同我朋友講，我話聽到人敲門，我話但係我望到冇人，咁我話冇理由，因為我間屋得2伙人，一伙人嗰伙人好早瞓覺，咁如果你要入我間屋，佢首先經過出面道門，佢先入到嚟我間屋嗰道門度敲我道門，即係你實知嘅，係啊，係嘛？咁跟住到之後，我講完呢幾句之後咧，我又聽到人敲啦，就各，係好急啦敲得，咁跟住我就再行出去望唔見，咁我好驚啦已經，咁跟住我就同我朋友講，咁我朋友話會唔會係你老公翻嚟啊？咁我話都冇理由啊，佢有鎖匙，更何況望出去冇人咁我跟住打電話俾我先生，咁我先生原來喺卡拉 OK 唱歌，咁我仲話我話你有冇翻過嚟？咁翻咩都我都喺卡拉 OK 唱歌，點翻嚟啫？咁我好驚啊！我話有人敲門，咁呢頭講緊啫，又敲啊！嗰下就即刻敲啦！哇，呢個驚啲喎，真係。係啦，咁跟住我就話，我話又敲，你唔信我行埋俾你聽下啦咁我就懟個電話埋去道門俾我先生聽，佢都聽到係好零舍，係各，好急啦急，拍得係。係。咁跟住我先生已經聽到之後，佢話咁我而家揸翻嚟啦咁。翻到嚟之後咁算啦，呢件事都發生咗啦。即係已經係其一啦，呢間屋件事。其二呢一間屋咧就係我有一晚我就同我啲朋友打麻雀，咁打到好夜。咁我有一個朋友咧就留咗我屋企瞓，我就同我先生入咗房瞓，我朋友就喺個廳嘅梳化瞓。咁跟住咧，我朋友咧半夜就去廁所，咁佢諗住咧就撳着個廁所眼燈嘅，咁但係佢摸來摸去都摸唔到眼燈，因為佢第一次嚟我間屋度。咁跟住咧，佢喺度周圍摸燈嘅同時咧，佢隻眼就望咗埋去佢瞓喺嗰張梳化嗰個位置度，佢望到一個男人坐咗喺度。咁跟住佢就好，因為佢不嬲都好怕鬼呢樣嘢嘅。咁佢就望完之後咧，佢就好驚到咧周圍喺度摸燈掣。咁咧，當佢摸到個燈掣嘅時候咧，佢想着唔到，跟住佢再擰轉頭再望，個男人企咗喺度，企咗喺面前啊！企直情行埋佢面前度。哇！咁佢好驚啊！佢驚得好緊要。咁佢直情咧就唔敢擰轉面，因為我朋友係第日先講翻俾我聽嘅。咁跟住咧，佢就衝埋去我間房度，就不停係咁拍我房門，但係我聽唔到嘅，我完全聽唔到。跟住我朋友驚到咧，直情咧係自己開我道門衝出去走啦，已經係。咁跟住佢第二日話翻俾我聽，佢就話你間屋好猛啊咁樣。跟住我話我間屋好猛，點好猛啊咁。跟住佢話你間屋黐線嘅，個男人坐喺度噶咁講。跟住我話點解有個男人坐喺度啫？我同我老公喺間房噶。係啊，個男人直情係好兇咁望住我嘅係。哇！咁跟住之後我就同我老公講，我話呢間屋會唔會係有嗰啲嘢咧？咁跟住我老公就話唔會啩咁跟住後尾原來我哋個地櫃咧係俾啲白蟻蛀到咧係差唔多冧咁滯。咁跟住我哋就我老公就知道有一個係嗰啲睇上腦嗰啲咁跟住佢就話我哋間屋有嗰啲嘢。咁佢話問我哋個櫃係咪有白蟻噶咁？即係佢冇上過嚟。冇上過嚟噶。咁犀利？係啦，佢問我哋間屋有冇白蟻。冇問我哋個櫃有冇，佢就問我哋間屋有冇白蟻。咁因為曾經我哋試過掀起個櫃嗰塊膠睇過咧，係真係好多白蟻。咁我哋根本有間屋由我哋租嘅，我哋冇理由搵人整啊咁跟住後尾我先生就同佢講話係有白蟻，咁不過係住個櫃啫咁佢就話你間屋有白蟻，你唔好住，你走啦。因為間屋唔有白蟻咧，就係好夜嘅，好夜鬼嘅。哦，係咩？有啲係啊。佢係咁同我講，我其實我唔識嘅咁。係。咁跟住之後就搬咗，咁再隔咗一段時間咧，原來我聽翻再講翻之前我上水嗰間屋啊。原來聽翻咧，原來我嗰間屋叫做山墳屋。咩意思啊？因為我間屋咧門口有兩隻石獅子嘅。咁咧我如果要入門口咧，我要攬落啊，唔係攬上，係攬落2級樓梯入間屋度嘅。哦，咁樣嘅。係啦，咁原來有啲人就話咧，通常你見到咪荒郊野嶺有啲山墳咧，咪通常會大戶人家咧冇擺2隻石獅子。哦，如果你要拜人嘅時候，個墳咪會落低2級。係喎，先要有個墳頭喺度嘅。咁佢就話呢啲叫山墳屋。哦。你住咩人入去就死咩人嘅。哇，咁嚴重。係啦，咁我跟住都冇乜點理過啦，咁樣。咁所以即係。咁你第二間屋點解又咁樣？知唔知啊？
佢話咪就係有白，咁啊就好奇怪喎。跟住我之後就抽到公屋啦，我住即係住青山道間屋，因為咁講真，你要即係再搬屋嘅，你要使一嚿錢，咁我唔會再搬住噶啦，有乜嘢都要住噶啦就。咁跟住後尾就好彩抽到公屋，我都唔知嗰間係好定唔好啦。咁啊抽到公屋，咁跟住就搬啦。但係因為我哋住咗都好似都，因為簽一年約就都唔夠一年，我諗住咗都4-5個月到啦。跟住我同我業主講，我就話我唔住啦間屋咁。咁跟住我先生就叫我唔好同佢講話抽到公屋唔住，即係驚佢要我哋即係攞翻晒啲按金唔俾啊嗰啲咁啦。咁我先生就同佢講間屋都唔咩嘅，咁我哋梗係唔住啦。咁同個業主講，咁個業主咧就好似好隱晦咁，咁佢就話因為咁啦，我最多唔收你2個月租啦，你咪住咯咁樣。咁我就問個業主話，其實我話好老實，你間屋其實有冇嘢㗎？真係。佢點答你？咁跟住佢話冇嘢嘅，好乾淨㗎我間屋。咁不過嗰陣時我外母喺度即係唔喺度過，係啦唔喺度過咁。咁跟住我同我生講，我話就算佢外母唔喺度，都唔會有個男人唔喺度㗎。邊個嚟嘅咧？個男人又邊個嚟嘅咧？咁咁我會唔會你再租上一手？究竟又係咩人住過啊？咁原來問翻再上一手。即係佢外母就已經再上㗎啦，咁後尾佢外母租咗俾一家人住，而嗰個男人係因為爭錢，咁我唔知佢係咪自殺定點樣，跟住就冇再翻嚟呢間屋，而佢嗰家人就好忙咁樣就搬走咗啦。即係唔知呢個男人下落係點樣嘅，其實就真係唔知。咁我又唔知佢係咪有隱通話唔話俾我聽係咩事啦。咁但係我亦都冇追問啦。咁我都話即係我就好坦白同個業主講，我話其實你間屋係真係唔係好乾淨。我話如果你真係諗住你係自己再住翻嘅，我諗你要搞你間屋。我間屋係有問題，因為我住第二日咧，我就算鋪床單都好啦，我即係瞓落去咧，都係真係俾鬼砸嘅係。咁唔知可能我自己亦都係好易見得到。係。我以前細個就好易見到同佢傾偈嘅可以。到我大個咧，我係見唔到嘅，但係我聽到。咁可能就係即係我係聽得到同見得到咯，所以容易接觸到你啦。係啦，即係易接觸到嘅咯。嗰陣時咧，係同我同埋我公、我婆、我媽、我爸一齊住嘅，同埋我哥。咁就有2間屋，一間屋咧就係我公同我婆，咁一間屋就係我哋屋企人啦。咁因為我爸同我媽咧就要去第二度，咁所以我同我哥咧就去咗我婆嗰度瞓。咁有一日咧，我瞓覺嘅時候咧，咁我瞓到大約2點鐘啦。咁我係鎖咗房門㗎。咁我間房咧係其實對住我哥間房，大家都係如果開房門嘅話，大家都可以望到大家間房。一門對門嘅啦。係啦，門對門。咁我咧係張床咧嘅。即係如果我瞓喺張床度咧，我右手邊咧就係道門，而左手邊就係個窗。係咁我瞓到半夜，突然間有人撳實我，咁我好嘈，聽到好多人喺度講嘢，咁但係我聽唔到佢哋講乜嘅，咁好似含住啲嘢咁講嘢啦。咁我擘大眼啦，咁我全身都唔喐得啦。咁我就望隻眼就碌到咯。咁我望到個心口咧就有個男人嘅手撳住我個心口。係。咁嗰隻手咧係一個好，我諗應該係外國人啦。咁因為咧佢啲手毛咧係金色嘅。咁我好驚啦。咁我諗我持續咗大約1分鐘到啦。咁我又唔喐得，其實我啲搏命嗌嘅，但係我係嗌唔出聲咯。咁後尾我望到我個房門係開咗，咁但係我係鎖咗房門瞓噶嘛，咁我就見到有個好黑啊，咁我見到個男人嘅身形啦，企咗喺度，咁我就喐得啦，咁跟住然後咧我就即刻坐咗起身啦，咁隻手又冇咗咯，咁我就見到個男人咧就入咗我哥間房，咁我即刻起身啦，衝去我哥間房啦，咁但係我哥唔喺房，亦都冇人喎，咁我好驚啦，咁我就走上去同我公講啦。咁我公咧就話你眼花啊，你發夢啊，咁陪我天光啦，冇瞓啦。咁我如是者，我成日都會見到呢個人咯。咁有一日我洗頭喺沖涼房洗頭，咁我洗頭咧就係用個盤啊擺咗喺個廁所度，就低個頭咁洗啦。咁我聽到有人咧就嗌嘉文咁啊，嘉文咁。咁但係咧係把女仔聲嚟噶，咁我就以為係我朋友啦，咁我話等陣啦，我洗緊頭，咁
咁我耷低頭嘅時候，我係可以望到後邊噶嘛。係。咁佢不斷咁嗌喎，咁我話邊個啊咁？咁跟住然後咧，我就即刻嗱臨過水啦。咁佢再嗌好多聲嘅時候咧，我就見到我嗰個沖涼房出邊咧就有個人咧裝個頭，淨係裝個頭咁裝我。但我好明顯我係唔識呢個人嘅，咁我即刻咧就衝出去啦。咁我衝出去嘅時候咧，就係要經過一條樓梯先出廳噶嘛。咁我就見到樓梯咧，即係我眼尾睄到啦，個樓梯頂有個人企咗喺度。咁我就望上去咧，就見到咧嗰個人咧係着住唔係而家啲衫啊，係好耐以前嗰啲清朝嗰啲衫，即係對鞋係白色底嘅。咁我好驚啦，咁我就即刻走翻去我自己屋企啦。咁我同我公講，同我婆講，咁佢哋都唔信啦。咁嗰晚我就發燒咯，咁連續3日都唔退燒。咁我婆就話可能我真係撞到鬼啊，咁就帶咗我去問米，咁同埋嗰啲唔知咩飲嗰啲符水咯。問到啲乜嘢咧？係啦，咁佢咧就嗰個女人咧，嗰個婆咧，咁我見到佢咧咁撒一紮米喺張台度。咁佢咧就話佢嗌我個名，佢話嘉文。咁但係嗰個婆咧噏把聲咧係男人嚟，我都轉咗聲噶啦。係啦，但係我覺得係好似係佢撳住自己把聲咁啦，類似。咁佢話嘉文咁，我阿婆就問佢：你點解會識我個孫啊？咁佢話我好細個已經同佢玩噶咯喎。咁跟住佢話你係邊個？我跟住嗰個阿婆就話我喺呢間屋度住咗好耐噶啦。咁跟住佢話。你喺呢間屋住咗好耐，咁跟住佢話係啊，你哋未喺呢度住嘅時候，其實我哋間祖屋嚟噶嘛。佢話你未喺呢度住嗰陣時候，我係死喺呢度噶。咁跟住然後咧，佢話咁佢話咁我個孫女搞過你啲咩？點解你要咁搞佢？咁佢話我冇心噶，佢話我唔係想害你個孫女。咁我阿婆就叫佢唔好再搞我。咁跟住然後咧，咁嗰個問米嗰個婆咧就俾咗啲符水我飲啦。咁跟住然後咧，我就冇燒啦，冇退，即係退咗燒啦。咁跟住然後咧，佢就問埋嗰個男人究竟你喺邊？咁跟住然後咧，佢唔講喎。咁但係咧，雖然我飲完符水之後冇燒啦，但係我成日都見到佢咯。但係跟住然後咧，我阿媽再去問米咯。跟住然後咧就話佢原來瞓咗喺我哋住咗喺我哋最頂嗰間房度。咁嗰間房就冇住人嘅，就係雜物房嚟嘅。咁跟住我哋咧就。我媽就執咗嗰間房啦，咁跟住然後咧就後尾我因為成日都見到佢啦，咁跟住我哋就搬咗冇住嗰度咯。咁第二伙人入去住嘅時候咧就唔夠1個月就走啦，咁第3伙都係如出去推都係咁，咁跟住就問翻啲租客點解會咁，就同我一樣咯，話見到個阿伯咯。咁即係佢可能一路都喺嗰個地方。係啊，咁所以變咗佢唔會走嘅啦，基本上。但係見親嗰啲咧都係女仔噶。係咩？即係見到呢個男人係啊，即係喺嗰度住嗰種話，又係一家人咁啦，又一仔一女咁，但係個女仔見到咯，全家人都見到，即係啲人成日以為佢講大話咯。咁跟住然後我哋而家去翻，即係睇翻新嗰陣時睇翻，係冇人住咯，間屋吉咗。咁但係嗱，所謂呢一個嘅佢本身喺度住嘅人啦，佢好似又冇害過你噶喎，只不過可能好驚噶。我當然係，但係佢就好似冇話就特登想趕你走噶，係冇嘅。基本上冇，但係咧佢係夜晚咧好恐怖噶，咁有時瞓覺嘅時候，雖然冇人，得我一個翻房瞓，佢企咗樓梯嗰個頂上面，咁我唔敢上，哇好驚！咁但係不過間屋真係佢喎，諗下即係可能係30年前係佢噶嘛，咁但係真係好恐怖，即係佢成日都企喺樓梯個角落頭咧，咁企咗喺度，哇嚇死人咯！喂，但係佢同嗰個女嘅靈體即係嗌你嗰個名咧，嗰個女仔咧有冇關係嘅咧？因為你話嗰間係祖屋嚟噶嘛。但係其實咧，佢嗌我覺得佢係扮我朋友把聲咯，即係我扮嗰個女仔。係啊，嗰把聲係我個朋友把聲嚟㗎。但係我就叫佢等陣啦，咁但係我見到佢一裝出嚟嘅時候咧，係個男人個爸。咁我即刻好驚啦！咁我以為隔離屋嗰啲人出嚟，但係唔係咯。咁都係騷擾嚟噶咯，其實都即係如果扮演你朋友嘅角色嘅話，係咯，即係我發燒一次咯。不過就之後見到佢就冇燒，不過就好恐怖咯，因為佢成日冇啦啦喺啲樓梯轉角位就見到佢咯，夜晚係咯。其實係同埋佢成日想講嘢俾我聽，但係我唔知佢講乜啊。係咯，但係我媽就問佢想我哋幫佢做啲乜咯，佢又唔要喎，乜都唔要嚇。咁佢想點？其實佢真係覺得可能悶嘅啫，純粹可能真係
佢話想我傾下偈嗰啲啊，我唔知佢講乜咯，聽唔到佢講乜。但係唔主要，即啲人話嗰啲細路，因為我屋企最細我啊嘛，佢話咩最細容易見到咁咯。有啲咁嘅可能性嘅。係最細都冇見到，但係17歲開始就見咗佢咯。咁可能你同佢緣分啦。係，咁我想講翻住嗰間屋嘅，咁佢就喺觀塘樂華村嗰度嘅。係，咁但係都知喺邊度咯，嗬？知係啦。咁嗰度咧，由我爹哋即係嚟同我媽咪離咗婚之後咧，就開始有怪事發生啦。係，咁咧基本上咧，佢咧平喺房瞓啦。咁我細妹、我細佬同埋我媽咪啦，咁佢就唔係成日喺屋企。咁咧喺屋企咧，我哋瞓着咗之後咧，就聽到好多怪聲咯。例如係一啲大戲啊，唱大戲啊，有啲喺度好似跳踢踏舞咁樣嗰啲鞋聲喺屋裏面定喺屋裏面，因為好明顯，首先我隔離就係冇人嘅，我隔離嗰間冇人住嘅，咁要再隔離嗰間咧，就基本上係幾遠嘅隔。會唔會可能樓上咧嗰個人就我同我好熟嘅，咁我之後問翻佢哋話冇啊，冇開過收音機啊。冇聽過呢啲咁嘅歌，又即係佢哋都瞓着咗。但係當佢聽咧，你嗰啲怪聲，你有冇第一時間去揾呢一個聲嘅源頭喺邊度？我唔敢，我哋起身，跟住就好似細聲咗。咁跟住我瞓翻就好大聲嘅，因為其實好似係耳邊咁樣。咁之後起身起身問翻我啲細妹佢哋都話聽到。但係佢哋都唔敢去起身咯，即係冚埋張被瞓咁樣。咁咧就唔淨止係聽到怪聲咯。咁同埋咧就我男朋友有時都會上嚟瞓咯。咁咧，試過有一次佢真係瞓咧，玩電腦玩到好夜。咁之後，我細佬本來就出咗去房瞓，即係出咗房瞓。咁咧，後來佢哋即刻入晒嚟瞓。咁我嗰陣時都冇問佢哋點解無端端嚟瞓。咁後來我男朋友都好快打完機即刻瞓。咁我冇問點解佢咁快咯，平時都玩到好。咁咧，跟住瞓到半夜嗰陣咧，佢起咗身，佢話翻俾我知，就見到房門。住喺度係男人嚟嘅，但係一間屋除咗我細佬同埋佢之外咧，就冇第二個人㗎啦。而且我細佬好細個嘅。佢有冇形容係點樣㗎？佢形容得係好似佢嘅。佢話嗰個人咧啲衫啊，嗰啲全部同佢一模一樣，同埋戴咗副都幾係一副潛水鏡咁嘅眼鏡。佢話戴咗。咁樣嘅。咁就企咗喺房門口，企咗。咁男朋友見到好驚，佢就見到半身嘅，即係門咧係遮咗一半。咁後來佢就因為我開晒燈瞓，因為太邪啦間屋，我哋開晒燈瞓。咁所以跟住佢好驚，跟住瞓翻覺就冇理。第二朝我問翻佢，佢話翻件事俾我聽。我問佢點解細妹做乜入嚟瞓？我細妹就話因為覺得好似間屋有，所以驚個頭所以驚個頭走入去瞓。係啦，而我男朋友就話打機嗰陣咧就望住佢。咁同埋好似喺隔離講話即係叫佢唔好行嗰步啊，行另外一步咁樣。喂，但係你細佬妹咧有冇話見到就係呢一個人咧？我細妹嗰陣時瞓着咗㗎，有男朋友起身見到㗎。覺到人望住。係啊，係嗰陣時佢哋未瞓，係即係喺出邊瞓㗎。係咯。咁但係佢有冇感覺到就係呢一個？望住佢哋瞓。但係就冇話係咁形容得咁清楚，見到係呢一個人咁樣嘅。我細佬上嗰就朋友入咗嚟瞓半夜起身，即係扎醒咗見到咯。喂，但係佢見到幾耐之後，然後消失啦，因為再朋友驚個頭唔理佢。見到佢見完之後，佢見到之後即刻瞓翻，但係起身即係隻眼開少少望咧，就仲喺度。係。跟住佢之後瞓着咗啦，就冇啦。佢話成晚都有人睇住佢玩電腦，但係啦，間屋咧因為太邪，我哋都搬走咗啦。因為嗰陣時如果你同太邪間屋係唔會俾你搬噶。係咯。但後來我媽咪因為就喺出邊咧，即係賭錢咧追數，有人追數咁咪可以即係搬落條屋咯。咁同埋我哋7月14日，我哋譬如我爹哋離開咗都係3年到啦，即係呢3年係特別邪咯。咁譬如呢3年嘅7月14咧，咁怪聲又特別強啦，即係好多人你感覺到屋企係有5、6個人嘅，成家都感覺到噶。咁同埋咧，試過有一年嘅7月14，我瞓緊覺嘅時候咧，我半夜又係俾人唔知點解就醒咗，我見到我床頭有個黑影啊，黑影係，我好驚，跟住我第二朝起身咧就成隻手瘀晒喎，我唔知點解喎，我其實咧我聽媽咪講，媽咪有陰陽眼嘅，仲有間屋本身都有嘢噶啦，但係我爹哋喺度嗰陣時係冇唔覺嘅，係一個煞氣好重嘅。同埋我爹哋係識風水嗰啲，佢就話間屋煞氣好重。基本上我哋咧時係養寵物咧都肥，養龜咧養2日就肥，養貓又養2隻貓咧，佢哋都應該跳樓死咗噶。喂，但係你爸爸知道嘅，咁但係都係都叫焗住繼續要住咁樣。係啊，佢譬如佢即係都有幫我間屋整過嘢，譬如掛啲
有啲銅錢嘅劍咧，但係成效都唔係好大咯，魚嗰啲咯。同埋咧，我覺得係間屋嘅格局有啲問題啦。因為我哋嗰陣時嘅牆係由粉紅色嘅，咁啲光咧嗰隻係好暗，嗰隻係橙橙地嗰隻，咁影晒到間屋咧，同埋我哋嗰個窗係俾一個櫃遮住咗嘅，朝頭早係冇光嘅，差唔多要開佢啦。既然知道啦，既然都知道遮住陽光啦。後期我哋先至識油啊咁樣嗰啲，即係嗰陣時嘅情況就好多少少。係啊，咁同埋咧恐怖，我唔知啦，我喺嗰間屋度見過嘅靈體咧，我見過係有3隻款嘅。點樣嘅？一隻咧，我就見過係好似雲咁樣噶，係好似喺我瞓覺嘅時候彩色嘅雲。咁樣。喺個彩色嘅雲喺我面前，跟住咗去聽，我就冇去追佢睇下又係咩嚟，係一個彩色嘅雲，好靚。另外咧，我見過就係黑影咯，喺啲牆度啊，我見過好多黑影喺牆度。牆嗰度係啊，黑影嚟，攝嚟攝去咁咯。係啦，咁另一隻咧見到係成個形樣咯。我覺得係瞓覺嗰陣嘅怪聲咯。有時候開電視嘅，你聽到係開電視又熄電視，譬如沖廁啦，冇由沖廁，即係你有個人先沖到廁噶嘛。公屋嗰啲都唔會。會唔會支持過咁樣㗎？其實係。我哋唔知咯，我哋知道嗰條村咧，按講我唔知係咪真。係。就話以前係好邪嘅呢條村。咁後來有個名叫樂華村，之前好似唔係叫樂華村，但我都唔記得叫咩啦。呢啲人係個個都係咁樣傳話，依個屋村係咁樣嘅。咁真係好困擾我哋。後來我哋真係頂唔順就要搬啦。如果乜月嗰段時期，我哋成日都唔喺屋企瞓，一係出去玩咗去算噶啦。咁樣都幾影響喎，如果咁講法。而家搬咗就好啲咯，不過我哋因為仲未完全交翻間屋俾我赤就係執過。我哋知隔離有冇聽過啲怪事咧？乜嘢啊？隔離嗰個山係咪叫鱷魚山？我唔係好清楚。即係內村隔離嗰山。唔清楚。嗰個山咧前有人打電話嚟講過，好似聽過。有好多嘢嘅，因為我嗰間屋咧就咁啱就對住個山嘅。係。咁咧而咧我都會睇到對面，我好多時夜晚唔瞓望街望對面，都會見到有白影嘅喎。即係白色嘅影喺上飄咁樣啦，同埋係有狗吠聲好強嘅，即係對住個影，唔知係咪對住個影，總之係成班狗喺度吠嘅個山度。你話嘢見到咁樣，佢哋所以要吠咁樣先。係啊，我哋見到有個白色影5個啦，喺嗰個山頭嗰度喺度走嚟走去，係白色嘅喎，即係好光，你見到係白，咁都唔會可能着白色衫啊，但我都唔知啦。我睇下仲有冇聽眾可以知上邊嗰啲傳聞究竟係點咯，同埋之前咪叫呢條村個名咁樣咯。係因為我大概70年到啦。咁屋村可唔可以講㗎？屋村係嘛？個區啊，區域啊，或者個區域就係應該喺牛池灣嗰邊嘅對面嘅。OK。咁咧就我住嗰度咧，咁咧就啲樓梯咧有打通晒嘅。幾個樓咧一齊打通嘅，我住3樓嘅。係。咁我做沙廠咧嗰時咧就係通宵班嘅。咁大概1點鐘到啦，咁我就唔舒服，咁啊嗰時搭的士翻屋企。係。咁咧就由另外好遠嘅樓梯上，即係打通噶嘛。係啊係啊。咁我就喺度上啦，一上咗去之後咧，咁咧就大概10個門口度咧。咁嗰係天熱嚟嘅。咁有藍燈籠，換得8粒燭。咁咧，咁我就一轉個位一望到佢咧，咁我打個突咧，突然間支藍燈籠嘅，白咗企咗個人喺度。嗰個着咧就係嗰啲長衫。馬褂搏帽嘅，咁佢就唔喐，企咗喺度。但我望一望到佢側面嘅，唔恐怖嘅，就係長企喺度對唔喐，我打我都唔喐，咁望咗成幾分鐘到啦，大概，咁咧就諗下唔對版啊，即係如果係人翻屋企，梗係敲門或者係開門咁樣噶嘛，係啊。係嘛？咁但係我見到佢側邊就係長衫馬褂搏帽咁樣，就係有個羊咩鬚咁樣嘅，但係又冇喐過嘅，喺度完全唔喐。咁我心諗唔死啦，唔知係咪撞到嗰啲嘢咧？因為有藍燈籠喺度啊嘛。咁我即刻飆翻落去下邊咧，就由第2個樓梯走翻屋企啦。咁但係我走翻屋企就門都打爛咁滯啦。咁啊我媽見到咧就話冇啲咩事咁樣。我話我講時俾我媽聽啦。咁我媽話冇嘢嘅。可能係人哋翻屋企啫咁樣。咁我好啊，到第二朝瞓醒晏晝，因為真係天時熱嚟嘅。咁全部就嗰啲鐵閘咧，嗰時細個啲鐵閘咧，全部打開晒門嘅。係。咁我就唔信，咁啊就得咗行埋去，行過嗰層樓嗰度裝入邊。跟住咧就見到幅相。嗰啲
白燭嗰啲相啊。我知道。咁就見到就係嗰個人嚟嘅，就係你嗰晚見嗰個人啦。係啦，冇錯啦。咁啊，即係翻屋企嘅真係。係啊，咁啊就但係我人咧就冇乜嘢啦，即係冇乜都精神冇事。就唔知我阿媽有冇做其他嘢，我就唔清楚啦。但係就即係嗰刻就變咗你好似即係印證咗你嗰晚見嘅嘢同你個第二次。係啦，冇錯啦，因為我一定想印證好奇心啊。係，明白。就係咁樣啦。OK。後來你又搬咗去牛頭角。因為開始拆啦嘛啲屋啦，咁我結婚啦，咁我搬咗去牛頭角嗰邊，係啦，牛頭角係啦，咁我淘大嗰邊嚟嘅，咁我嘅夫家咧，我老爺咧就喺牛頭角第9座嗰邊咧係開藥房嘅，就係嗰個啱啱咧嗰個做底藏屍，佢對上嗰邊。係有冇咩嘢聽到翻嚟？其實係我老爺同佢哋一齊發現嘅。發現條屍？係啊。因為點樣咧？嗰個藏屍下低咧，佢就係士多，咁我哋就隔離咧就係西藥房。咁我老爺就見到佢開鋪，日日嗰兩兄妹開鋪噶嘛，見到佢開鋪話點解？你今日個閘點解推極？你點解你開到一半嘅？佢話係啊，開唔到啊，拱唔到上去啊。咁佢話同埋咧滴水啊咁樣喎。咁我哋係開西藥啊嘛，咁佢就話得啦。我老爺話你攞啲臭水過去抹下佢啦，冇事嘅，應該抹下冇嘢嘅。咁咦點抹極都係咁大陣味嘅？抹極之後咦乾咗又有啲濕濕地嘅咁樣喎。咁跟住我個老爺咧就同嗰兩兄妹就話你不如上去睇下佢即係上邊係有啲咩滴落嚟啦咁樣。咁啊於是咧就同佢上去咯。嗰個人咧就唔肯開門啦。咁唔肯開門咧，咁跟住我老爺咧就話不如去報嗰個房屋署，因為以前咧啲廉租屋咧係房屋署嗰啲好大嗰個權力咁咪走去報佢啦，報咗佢哋房屋署咁啊3個人嚟咯，咁啊開門啊叫佢係都唔肯開咯。咁唔肯開咧，咁咪話唔得噶喎，你唔一定要開門喎，我哋有權檢查你間屋噶喎，睇你有冇做啲咩即係違法嘅僭建啊各樣嘢咁樣。咁後來嗰個佢又肯開咗啦。咁開咗門之後咧，嗰啲房屋署嗰啲就見到，咦點解你喺嗰個淫縫嗰度有嚿嘢嘅？封密咗咁樣。係啊。咁跟住嗰個房屋署就話：點解你呢度無端端僭建一嚿嘢喺度啊？你快啲拆咗佢咁樣喎。咁嗰個人話：你拆嚟睇下啦，係咩一回事咁樣？咁佢咪作下就係咁樣咯。即刻就報警咯。其實個故事係因為佢係同隔離屋嗰個有個馬姐啊嘛，佢係嗰個阿婆嚟噶嘛，佢殺死咗嗰個阿婆啊嘛，就係為咗啲幫佢擺廁紙啊，即係平時佢因為嗰個阿婆咧本身就冇喺呢個屋個裏邊住嘅，但係好奇怪喎，即係咁佢有關聯到一樣嘢咧，就係原來嗰個阿婆住嗰間屋咧，佢之前係2個阿婆喺度住嘅，其中嗰個阿婆係吊頸死嘅。哇！真係空上空。係啊。哇 ！OK。係啊。其實當年牛頭角下村咧都好多傳聞嘅，其實。係嘛？咁我單嘢咧，係我個聽眾啦，咁佢有啲好高齡嘅接觸到靈體咁佢話俾我知，佢甚至乎咧，因為呢單嘢就破咗案嘅。咁佢話佢當時10零歲啦，即係一個中學生咁樣啦。不過有時會夜翻屋企，咁就喺牛下其中一個公園係咪樓下啲公園啊嗰啲咁樣啦？係有啲遊樂場，有遊樂場咁樣啦。咁佢每逢經過嘅時候，有一段時間咧，總係見到個有啲經典啊，白袍啊，冇咗下半身嘅一個女鬼咧，係同佢傾偈，因為佢已經見到啦，佢已經知係女鬼咁樣。咁佢初時都唔理佢，但係咧每晚經過一個地方嘅時候咧，佢都總係出現。咁然後有一日，佢真係同佢講過話：小姐你幫下我啦，你幫下我啦，我想你幫我咁樣。咁原來呢個女仔係俾村裏邊咧5個男人，即係唔知點解啦，或者輪姦定唔知點樣。咁跟住佢話：死啦，都已經接觸到啦，咁啊聽下佢講係咩事咯。咁佢話你幫我啦，我希望你幫我緝兇咁樣。但係我點幫你？我唔知係邊個殺你即係害你個咁樣。咁然後竟然間佢攞張紙出嚟，佢噏得出嗰5個人嘅名，同埋住喺呢條村裏邊邊一個單位，咁寫低晒，噏得出啦咁樣。跟住噏得出都冇辦法啦，佢真係攞咗張紙啦去報警。結果
最後真係憑藉住呢張紙嘅資料咧，喺條村裏邊咧拉翻5個嘅涉事嘅人士，係幫佢破咗案件，堅嘅單嘢。係，我信啊，都信嘅，係嘛？住屋上邊嘅嘢其實都有時都好多經歷啊，呢啲嘢係嘛？除咗牛頭角之外，紅磡都有啊，紅磡都有。家姐係啊，係啊，我親家姐喺紅磡嗰陣時就買一間屋啦，咁就入去住啦。咁我哋上去打麻雀咧，就好凍嘅間屋，即係零舍係好似有聚陰，凍到咧着衫嘅咁樣。咁後尾有一次，好多時我家姐沖涼啊，一個人喺屋企，一拉埋浴簾咧，就聽到個廳好嘈嘅，即係好似有人啊，噼哩啪有聲嘅。咁一拉開浴簾咧，就靜晒嘅喎。咁再拉埋咧，又嘈嘅啦。咁我家姐已經知道嘅啦，但係家姐比較大膽啲咯，咁啊知。咁有次就請個師傅嚟睇屋啦。咁啊師傅嗰一伯伯嚟嘅，扮埋張拐杖喺個牆度咁啊幫你睇。張拐杖咧自己跌咗地下嘅，砰一聲。咁嗰個師傅已經同我家姐講，有細路仔有大人。即係間屋入邊，即係有靈界朋友，有個大人，有個細路仔咁樣，咁啊叫唔好住啦，即係買啦咁。但我家姐即刻搬啦，唔係佢仲買翻嚟嗰陣時咧，仲好多家私噶喎。我家姐就話咦咁筍嘅咁，即係所以唔好貪心。咁就話說啦，我以前咧就曾經自己開咗間製作公司嘅，跟住咁咧我就因為嗰陣時都好繁忙啦，所以我就特登就租咗間屋，就喺嗰度。公司嘅對面喺邊度嚟嘅咧？喺銅鑼灣嚟嘅。銅鑼灣 OK。咁嗰間屋咧，因為近啊嘛，咁啊好難揾到其他地方，咁就揾咗嗰個係其實係啲唐樓嚟嘅。咁同埋其實係我朋友幫我揾嘅。咁佢話 OK 啦，咁我就去簽嘢俾錢啦。我完全就最初我自己都冇想過去睇嘅。咁原來嗰間屋咧係冇窗嘅。係啦，咁你就要24小時都要開住冷氣噶啦。我幾信你嘅朋友，我窗都冇，你都要仲要住先知。係啊。咁跟住真係好急效嚟，跟住咧係啦，跟住咁我住喺嗰度咧，咁我因為我嗰時係第一次自己租地方住啊，我係連拜四角啊呢啲嘢全部都冇做嘅，咁總之就租完第2日就搬入去啦，攞鎖匙，跟住咁嗰時搬喺嗰度咧，咁啲嘢都好簡陋啦，因為貨翻工啫，咁變咗開始頭幾日應該係過咗幾日之後，開始咧就發現有啲問題啦。我每一晚瞓覺咧，總之就會不斷發噩夢，不斷扎醒，總之係冇一晚瞓得到好嘅。嗰啲噩夢有冇關係嘅？同你嗰個遭遇？我就唔清楚有冇關係啊。但係我嗰時總之見到好多嘢啦，可能突然間會有人嚟嚇下你啊，或者係見到啲風化案啊，或者見到啲人斬人啊，定唔知點？即係發啲咁奇怪嘅夢。係啊，係全部都係啲好恐怖、令人好驚嘅感覺啦。跟住或者啲火燒啊咁樣嘅嘢。咁但係有一次咧，就係我有個女仔朋友啦。咁因為佢知我嗰排瞓得唔好，咁佢話：咁我陪你啦。咁佢就陪我瞓。咁我就都開住眼暗燈嘅。跟住咧瞓緊覺，其實大家都瞓着咗噶啦。咁但係我突然間就扎醒咗。跟住扎醒咗之後咧，我就見到一個細路女，我諗大約5歲左右啦。咁佢就着住粉紅色嘅鳳仙裝，個頭咧就紮住咗2個髻嘅。跟住佢咧攞住一個搖鼓咧，即係好似捉嗰啲咚咚咚咚嗰啲。即係嗰啲你一轉佢就會有啲聲咁樣。係啦。咁個細路女咧，佢就係騎咗喺我個朋友個膝頭哥嗰度，坐咗喺度望住我笑咯。咁佢其實個細路女，你係見到晒成個樣，成個人噶喎，係好清晰噶。佢其實佢個樣係好可愛嘅添，佢就眼大大咁樣樣，好得意噶。跟住之後咧，咁佢喺度搖嗰個搖鼓啊。跟住之後咧，但係我聽唔到聲噶。但係我突然間係靜嘅全場靜嘅，但係我見佢搖緊個搖鼓嘅。咁但係我自己就諗。都係知道係嗰啲嘢啦，喺我間屋度喎。得你2個女人啫，係咯，無啦啦有個小朋友實係嗰啲嘢啦。跟住我又想喐啦，我又喐唔到。即係你睇住佢喺度對住你笑嘅啫。係啊，跟住我咪合埋眼咯。跟住淨係又諗有啲乜嘢，例如唔好意思啊，好啦，拜拜啦，即係快啲走啦，唔好搞住我啦咁。跟住咁上下啦，但係到我突然間喐到嘅時候咧，咁佢就消失噶啦。跟住咁我個朋友咧，有冇話係幾多點會見到咧？我諗嗰次應該係凌晨嚟嘅，可能4點鐘、3-4點嗰啲時間嚟嘅，係因為我都望過下個鐘，跟住咁嗰次第2日瞓醒又冇乜嘢咁，但係咧到另一日就係我個朋友又係嚟
探我咁啦。跟住我就話煮咗個麵一齊食啦。咁我朋友就話：哇，你個麵煮到咁腍，我唔食啊！跟住咁就瞓低咗喺張煎嗰度。跟住我就好敏啦，喺度講搞錯啊！我特登整俾你食又唔食，咁我好嬲啦。咁我突然間就一拍拍張台，我起身啦，快啲食啦咁啊！跟住我朋友就突然間彈起身啊，好即係好快脆咁將成碗麵咧就食晒佢啦。然之後我就問佢：哇，做咩事啊？你好肚餓啊？跟住佢話：快啲食，快啲食，食完之後快啲走。跟住我咩事啊？佢話：快啲食完先講。咁樣一食完咧，咁佢就我鎖匙都冇攞，佢就拉住我手就扮埋到門就走咗啦，落咗樓下。咁落到樓下，佢先講我聽咧，你屋企有嘢啊！跟住我話吓，你見到啊？佢見到啲咩啊？跟住佢就係話咧，佢瞓喺度嘅期間咧，我原本係聽緊音樂嘅，好大聲嘅。跟住佢話突然間咧，好似靜晒咁樣樣咧，咁就喺佢身邊就瞓咗有個男人喺度。佢瞓喺你個，即係我意思，你個朋友瞓喺你嗰張席嗰度嘅時候，或者嗰個床嘅時候咧，係啦。有冇話見，即係有冇話聽到，即係聽到啲咩咧？嗱，佢就同埋佢有冇瞓着嘅咧？佢冇瞓着，即係即刻見到一瞓就。佢係一瞓落去合埋眼，之後再擘大眼就喐唔到，然後就見到呢樣嘢啦。咁佢就話見到一個男人係一個肥佬嚟嘅，即係個樣有啲兇殘咁啦，滿面有啲鬚根啊，好似着住件背心，即係屋企咁着底衫嘅啫，屋企嗰啲咁樣。係啊，好似就喺度住咁咯。咁有個男人就瞓喺佢隔離，跟住突然間就坐起身，跟住望住佢。跟住咧，佢當然好驚啦，但係佢又嗌唔出，喐唔到。跟住個男人望住佢之後就企起身，然後攬過咗佢個身，就行到去我身邊一個牆角嗰邊啦。咁佢話佢就望唔到噶啦，跟住就聽到有個細路女喺度喊啦，大聲嗌佢唔好啊，唔好啊，我唔敢啦，以後唔敢啦，你唔好打我啊。跟住係咁喊，跟住之後咧，佢就話我當時候咧，我突然間咪拍張台叫佢，哎呀起身啦，快啲食嘢啊咁樣。跟住佢就話。全部嘢唔見晒啦，佢就喐到，所有嘢消失晒，係啦，佢又喐得翻，冇晒聲，又聽翻音樂咁樣。係啦，跟住咁佢就即刻走過嚟我身邊，因為佢又驚我驚啊，所以佢就冇講我聽咯，就叫我你快啲食麵啦，快啲食麵啦，食完就走啦咁樣樣。咁就呢一次經歷咧，佢就令到我，因為我冇帶鎖匙啊，我仲要揾開鎖佬幫我開翻道門。係咁，但係我想問咧，嗱，即係成件事就係你呢個 friend 咧就見過個肥佬，但係見唔到嗰個小妹妹，你自己就淨係見過小妹妹，又見唔到其他人嘅。係啊。有冇人係你之前咧？你話你有個你之前你唔係話咧，你個嗰個妹妹第一次見佢嘅時候，咪坐咗呢個朋友度？佢有冇見到㗎？佢就見唔到嘅，但係後來咧就係我另一個朋友啦，即係咁佢就係陪我啦，因為佢知道我嗰排成日都瞓唔到，心情又唔好咁啦，跟住咁佢就第二個人嚟嘅呢個係係啦，跟住咁佢就同我一齊，跟住咧佢就瞓覺啦，咁佢話瞓醒就講咗我聽，佢話發夢我見到個細路女啊。佢話嗰個細路女咧同你形容嘅一樣噶，即係你之前同佢講過嘅。係啊，跟住我話好驚，但係其實佢就話唔信咯，佢唔信有呢啲嘅。跟住佢話你發夢啫咁啊，跟住佢就嚟咗陪我啦，跟住即係啲好姊妹咁啦。跟住咁佢就話發夢見到個細路女就喺度跑嚟跑去，就係攞住個搖鼓嘅喎，喺度笑咁樣樣。就係咁啱得咁巧，好似你講咁樣。係啦，就佢話好可愛嘅佢，跟住走嚟走去，跟住咁我朋友就同佢講：你唔好咁曳啦，唔好成日搞我姐姐啦。跟住之後個細路女佢就話：我同佢玩啫嘛。跟住我朋友話：咁人哋要做嘢噶嘛，人哋又瞓唔到。跟住佢話：我真係同佢玩啫嘛。跟住佢係笑得好天真，好可愛啊。跟住我朋友就叫佢：你唔好咁啦咁啊。咁後來佢就醒咗之後，佢講咗呢件事我聽。咁但係之後我就冇再見過個細路女啦。但係後來我又再見到多樣嘢喎。同之前嗰兩個你所謂見到嘅靈體係唔同嘅，唔同噶，你唔係肥佬，亦都唔係小妹妹，唔係啊。另一次就係我扎醒之後見到，因為我張台咧即係四四方方嘅，喺張台上面就有個 BB， 但係個 BB 即係唔係好得意嗰啲樣，佢係好肥嘅，仲要係個樣好惡嘅。幾多歲啊？我諗1歲以內啊。即係好似邪靈咁樣樣咧，去坐喺張台睇戲嗰隻，係啦，好驚嗰啲 BB 嗰啲樣嘅。係啊，跟住佢係突然間不斷咁樣喺拍張台，喺度大聲嗌咁啊。係咪即係啲小朋友扭計嗰啲啊？唔係啊，即係好似你睇恐怖片嗰啲咁樣樣，所以個心都寒晒，好驚啊！我跟住之後都係到我喐得翻就見唔到。係，即係你係見到佢，跟住哇咁恐怖，即刻匿埋眼。係啊，跟住一擘大眼又見唔到佢啦，即係隔咗一陣，跟住擘大眼見唔到佢。係啊，係啊，係。跟住咁呢件事之後，
我就覺得間屋真係好似唔係幾乾淨啦，咁我就已經租約都未完，我就已經冇租就搬走啦。有冇問翻你朋友啊？知唔知上一手係咩人住噶？冇啊，冇問過佢啊，完全。有冇係咪特別平嗰啲租金？都唔係喎，都差唔多價錢嘅喎，但係只不過銅鑼灣嘅價係啊，銅鑼灣嘅價唔平嘅喎。咁即係之後咧，你就搬走咗啦。係啊，搬走咯，唔住。但係之後就冇呢啲嘢冇跟住你，或者有冇見過啲又係嗰啲小妹妹啊、邪英啊、肥佬啊咁樣咧？之後就冇啦。但係咧，之前我都仲有一次有見到嘅。係點樣嘅？嗰次我係喺大陸嘅。係咁嗰時就係翻鄉下啦，跟住咧咁喺嗰個屋企門口有條河嘅。係。跟住咧咁我就好中意夜晚咧就坐喺個河邊咁樣啦，喺度可能望下風景啊，唞下涼啊。咁嗰時我阿婆就同我講，佢話夜媽媽唔好成日坐喺外面啊。跟住我話點解啊？佢話總之唔好啦，可能有啲嘢你會見到啦。見到咩啊？嗰陣時你係嗰件事之後嘅，其實係之前嚟嘅。但係即係嗰陣時你好大個。突然間諗起呢一個事件。你係好大個嘅嗰陣時，幾多歲度？嗰陣時其實我都係10幾歲嘅。其實所以我見到嘅都係喺10幾歲至20頭之間，或者係啦。咁跟住咧，你見到啲咩咧？咁跟住同埋你邊度鄉下？唔好意思，喺潮州。潮州嘅，OK。跟住咧，咁嗰次咧，其實我婆婆咁樣講完啦。咁其實我嗰陣時，其實應該嗰陣時我應該係未見過嘅，應該係第一次會遇到啦。咁嗰時咧，我就同我爹哋啦，咁啊去咗有一度附近有個廟咁樣樣。係。跟住我爹哋就同啲人喺度傾偈啦，咁側邊有班小朋友喺度玩咯。跟住咧，我好中意孭住啲背囊或者手袋咧，有啲啷啷嘅嘢噶。跟住咁嗰時咧，就有班小朋友圍住我啦。咁我同佢哋講國語，佢哋又聽唔明。咁嗰陣時我又唔係好識講潮州話嘅。跟住咧，咁就我見到零零舍舍有一個小妹妹咧，佢係唔同其他小朋友講嘢嘅，好似其他細路仔睇唔到佢咁噶。但係個細路女咧，佢望住我微笑，好得意噶。咁佢又成日伸隻手喺度搞我個袋個啷啷噶。跟住之後咧，咁後來過後啦，我同爹哋講，我有個細路女好得意喎，佢成日都咁樣樣嘅，即係好似其他人都唔同佢玩咁嘅。跟住我爹哋話，可能佢細啦，唔識講嘢啦，咁都係2、3歲嗰啲嚟嘅。咁到咗另一晚啦，咁我就同我表妹啦，就去咗過咗嗰條河，跟住咧附近有個地方咧，佢哋喺啲空曠地方，可能唔知播電影啊，有啲炮谷買啊咁樣嘅。咁我同個妹妹咧，表妹咧坐喺度，咁啊見到個細路女行埋嚟啊，就係同一個細路女嚟嘅。跟住咧，我就見到個細路女，跟住我就同我表妹講：你見唔見到啊？個細路女好得意啊！即係你哋鄉下咧，通常咪會個個都認識噶嘛。跟住咁我表妹話邊度啊？跟住佢話我話喺前面行緊過嚟。跟住我表妹話佢睇唔到。跟住我話吓。咁驚，已經行得都近噶啦。跟住我就話咁走啊。跟住之後咧，我表妹就拉咗我手，我哋兩個就走啦。跟住一路走咧，一擰轉頭咧，見到嗰個細路女咧，佢拖住個木凳啊，喺個地下度一路拖咁嘅聲咧，一路咁拖跟住我。跟住但係你表妹都係聽唔到，或者又係見唔到嘅。佢係跟住我走嘅時候，佢再回頭先望到。你係表妹，我表妹係啊，跟住咁我問佢，我話你真係見唔見到啊？跟住佢話我而家見到啊，但係佢話我唔識呢個細路女，未見過，從來未見過。即係嗰條村係個個都識嘅，係啦係啦，跟住佢未見過，咁我表妹就好驚，咁啊拖住我手就跑，跟住咧咁個細路女繼續一路跟嘅，跟得都幾貼嘅，但係我心諗我哋跑喎，但係佢行，跟住之後咧但係就好貼嘅，都貼噶，咁但係其實佢係微笑嘅都係，跟住到我哋跑經過咗條河之後咧。就唔見咗佢咯，跟住後來我將呢件事咧，當時候就講咗俾阿婆聽啦，咁阿婆就話，應該都唔使驚嘅呢啲，即係佢應該係啲小朋友，可能好細個就。即係可能就離開咗啦，咁點解你喺個廟附近見到咧？可能就係觀音啊照顧佢啊咁樣樣，咁所以佢話呢啲佢冇惡意嘅，佢都係對你笑嘅咁咯。咁因為就忘記咗佢啦，咁樣過咗去就有佢啦。咁阿婆婆就叫我你唔好帶住啲啷啷啊，咁可能係聽人講都係話啲啷啷會招靈啊，可能係因為咁咯。哦，明白。咁之後你就真係冇用啷啷。後來冇，哎呀，唔係啊，我嗰時仲見到多一次，都係嗰個小妹妹噶，係啊，都係同一段時間，嗰段時間咯，佢係跟住你噶咯，因為我嗰時我係翻鄉下，係放假，佢可能住咗半個月定1個月，即係你之後再去噶咯，同一次嚟噶，同一次嚟嘅，係啊，跟住其實我嗰時我最初我都未講俾阿婆聽，應該係再發生多一次，我先講俾阿婆聽嘅，因為咁嗰時咧我就
同阿婆瞓啦，我就話我驚啊，跟住咁我就同阿婆瞓，咁阿婆就唔知我驚乜啦，係咪？跟住咧，咁同阿婆瞓嘅期間咧，我瞓下咧，我突然間扎醒咗，跟住係嗰個細路女瞓咗喺我同我阿婆中間啊！哇，嚇死我！但係佢望住我笑嘅喎，都係。佢真係跟住你喎，佢喺我中間，跟住佢係咁樣托住個下巴，咁樣望住我笑咯。跟住我扎醒之後咧，即係我見到佢噶，跟住我又喐唔到咯。跟住到後來，我再合埋眼，我心諗，即係其實佢好善意嘅，但係我就諗，唔好跟住我啦，乖啦。可能佢唔識聽我個語言啊，我唔知點同佢溝通。咁但係到我再醒嘅時候咧，就冇咗啦。咁但係所以我先至同婆婆講呢件事，咁啊婆婆就即係叫我唔使驚啦，咁佢都係善意嘅。婆婆冇見過咧？我諗佢未必有，我唔知。不過只不過佢覺得，既然佢都係善意嘅，冇乜所謂啦咁樣嗰啲。係啦，因為佢係小朋友，同埋佢每次見我其實佢都係笑嘅，好即係好和藹、好可愛咁咯。明白。不過咧，即係聽一啲人講，即係一啲師傅講就話，如果咧真係啲人咧，可能係咁啱真係會遇到呢啲嘢嘅。首先你遇到呢啲嘢咧，可能你個運已經唔係幾好嘅。咁但係雖然咧你有冇惡意都好，但係如果同佢接觸得多咧，就會影響你嗰啲磁場啊，即係啲運氣咧會減低，所以算啦，當見唔到算啦，唔好同你接觸咁多。Hello， 你好。哇，原來咧你自己都有好多嘅靈異經歷噶噃。係啊，由細到大都唔多唔少都有啲好恐怖又好得意嘅經歷咯。其實細個嘅時候係住啲咩嘅環境嘅地方啊？細個時候咧，我哋就住喺啲比較，即係嗰區係算係窮嘅區嚟嘅。牛頭角區嘅某一條村。哦，舊式屋村嚟嘅。舊式嘅。係 Y 字形定井字形嗰啲嚟噶？廚字形嘅，即係 H 字形井啦，屬於係嘛？H 唔係，井字就真係中間有個通窿，見到天台，唔係見到個天嗰隻嚟嘅。我就唔係 H 嚟嘅，你嗰隻係啦。咁其實細個有冇見到啲乜嘢咧？細個就真係好多嘅。咁首先我講下我哋條村啦。我哋條村咧，其實因為牛頭角區至到秀茂坪區咧，聽翻啲前輩講咧，就話以前咧其實係日軍時期嘅一個亂葬崗嚟嘅。即係會有日軍啦，會好多死人啦，同埋係亂咁撞人嘅嗰個位。咁所以條村咧，我哋啱啱搬入去住，即係我4、5、6歲嗰段時間咧，其實我翻學咧係成日見到有條屍咁瞓咗喺個地下，跟住好多人圍住，有消防員咁嘅。已經係慣咗噶咯喎，睇到係嘛？基本上每個禮拜都有，每個禮拜都有。有。佢有南村多啲嘅，佢有陣時咧，佢棟棟住，係咪某幾棟樓咧係時常跳落嚟嘅？即係跳落嚟。跳落嚟係啊！你咁其實細個有冇啲真係見到靈體嘅經驗啊？嗱，如果真係用眼見到咧，我就見唔到嘅，但係我完全感受到、聽到嘅。係點樣樣噶？咁我細個嗰時候咧，其實每晚咧夜晚咧11、12點咧就聽到因為我瞓上架床嘅，我就聽到我上邊嗰個呢個叫乜嘢？天花板咧就好多波子聲嘅。全晚就不停碌，有窗口到門口又有門口，成紮波子咧，就好似有人掟嘢落個地下咁咯。但係嗱，我想知道科學啲解釋啦，咁去諗啦，會唔會其實你樓上係真係有小朋友喺度玩緊玩具咧？你上面知唔知有冇小朋友住咧？有冇諗過呢樣嘢？咁啱上面我就唔知，但係嗰度就多童年咯，即係多我嗰時5、6歲童年嘅細路仔咯。就好多嘅。係，但係即係逢親半夜呢個時候就會聽到呢啲咁嘅聲音啦。係啊，晚晚都係。就都唔知係咪人哋都玩，我嗰時都以為係人哋玩嘅。係，但係而家諗翻起就有啲。你有冇同屋企人溝通過？即係究竟呢件事有冇問過？點解會有啲滴滴嗒嗒聲嘅？咁問屋企人啊？冇啊，因為我哋一講媽咪我撞鬼啊咁樣，佢會話冚落一巴冚落，衰女唔好講咁樣。但係我細佬細個都成日撞嘅。係點樣㗎？我細佬咧細個嗰陣時，佢細過我啲啦。咁佢成日都會話有個哥哥夜晚
喺佢個肚皮上邊着住啲好似魔術師有須有支魔術棒，魔術棒就喺個肚皮上面跳咯。即係佢直頭係feel 到有壓力有痛楚喺個肚上面嘅，係直情望到嘅。哦，佢每次見到呢啲嘢咧，佢都大病一場咯。佢望到，但係有冇感覺到係真係有個人有重量喺個肚度跳啊？佢就冇講，但係我試過有一次咧，就我都中咗招嘅，就係有一次我就3、4點啦，半夜瞓醒咗，突然間好精神喎，咁跟住就望住窗出邊對面樓嘅神主牌，有盞紅色燈，覺得幾得意喎，再望清楚究竟神主牌寫咩先，嗰時好9唔搭，但係個距離係好近，你會睇到㗎。遠啊，都遠嘅，係即係理論上應該係睇唔到嘅。即係純粹小朋友嘅幻想，即係諗住睇下咩嚟嘅咁樣樣。係啦，望咗好耐，跟住我望下公園，公園好似有人咁樣嘅，有啲影喎，好得意喎。跟住望下，好攰，都係瞓啦。到臨瞓嘅時候，突然間有種感覺，好似有人，我瞓上架床嘅，因為我細佬撞到已經唔敢瞓上架床啦，就有人捉住我對腳，然之後喺度嘔，跟住其實佢嘔我咧，開頭好細力嘅。係，跟住淨係隻腳嗰隻，跟住我咩事啊咁樣，跟住越嚟越大力咯，搖到咧我成個身都俾佢挫咯喺度，跟住搖到個上下架床喐咯，跟住我驚到唔敢出聲啦，跟住我係希望我細佬會熬醒咗，然之後問家姐咩事，冇人救我，跟住就突然，但係你自己喐唔喐到噶？即係一路熬嘅時候，我驚到唔敢喐。你唔敢喐，但係喐到嘅，即係唔係俾鬼砸嗰隻喐唔到嘅。嗰下都唔係俾佢砸，跟住就真係俾佢砸。佢突然間唔喐啦，隻腳唔喐啦，突然間有個壓力咧，由我上面壓咗落嚟咯。即係成個身都喐唔到啦，之後就喐唔到啦。跟住壓咗，咁我係咁念天主經啦，因為我嗰時係天主教學校，咁我淨係識得念我們的天父嗰啲啦，我都唔知咩經啦。跟住之後，突然間有一下咧，佢走啦。即係你 feel 到係喐得翻啦，喐得翻啦！佢突然間係有種壓力，明明有嘢壓住嚟嘅，突然間好似啾咁樣，因為我隔籬個窗嚟嘛，啾咁樣走咗。即係你直頭係感覺到佢離開，由邊個位置離開咁樣。感覺到啊，直情係即係明明有股力 feel 到，好似有陣風向嗰邊嘅位置走，係仲要走得好急嘅。跟住我一擘大隻眼咧，就啱啱係。好神奇，啱啱係天光嗰下，即係由暗變光嗰下。係啊。嗱，頭先咧，你有講及到呢個你同你細佬都成日見啦，係點解咩原因係唔想瞓上格床？因為上格床成日都會即係遇見靈體，所以唔瞓上格床，定係咩原因呢？因為開頭我細佬話嗰個魔術師咧，其實就喺上格床發生嘅。就反而佢瞓咗下格床之後就冇發生過啦，冇出現過。瞓咗下格床之後咧，就真係少啲嘅。但係到我瞓下格床嗰陣時候咧，有一次咧又出事啦。咁我通常發噩夢嘅時候咧，就發埋啲都係同啲鬼打交啊，咁嗰啲就唔理啦。咁跟住有一日咧，我又瞓到半夜醒咗，急豬豬啦咁樣，跟住屙完豬豬就翻去瞓啦，又未瞓得着咧。突然間喺窗口，即係因為我哋張床喺窗口隔籬噶嘛，我哋個窗係向北嘅，正東北咁樣咯。跟住就聽到啲操兵嘅腳聲，即係好齊整嘅一啲腳步聲。係啦，好齊嘅，完全係似人哋着住啲 boot，跟住好齊成排個咁樣行咯，由遠至近。跟住之後直情咧，嗰啲腳步聲近到咧，好似喺我張床下格床隔籬操過咁樣咯。你意思話係喺個窗出邊？好遠嘅，即係聽到啲好微弱，越嚟越嚟越。我想知道你住幾多樓咧？20，即係冇可能個窗出邊真係有人行過噶嘛？嘅層數啦，簡單啲嚟講，冇可能啊。跟住我就聽到。當其時你幾多歲啊？8、9歲啦，嗰時都。但係就聽到疑似日文嘅嘢咯。跟住咧，所以我好驚咯。但係跟住嗰陣時知道係有呢樣嘢未噶？其實嗰時真係唔係太知嘅，即係淨係得個驚字嘅啫。
得個驚字，同埋同媽咪講咧，媽咪就話你發惡夢啫，但係第二日就會有個問米婆上嚟喺度，唔知搵啲乜嘢嚟掃我個頭啊，燒啲嘢啊，即係其實媽咪都信嘅，純粹即係唔想整到你太驚啊，咁就去用佢自己嘅解決方法，就幫你去解決咗。最尾問米婆有冇即係幫到你解決呢個問題咧？其實又好得意嘅喎，咁問米婆咧，佢每次上嚟咧，搵啲嘢掃我或者燒嘢咧，譬如好似我細佬咁啦，病到睇幾次西醫都未好嘅，一掃就好返。哦，咁樣咯，又真係有啲用嘅喎。但係即係嗱，問米婆上過嚟幫你哋掃完之後，係咪就見得少啲或者聽得呢啲聲音少啲咧？嗱，坦白講咧，我細個就真係時常噶啦，同我細佬，每次掃完就好似食咗藥，跟住好翻，跟住又再病過。哦，即係可能維持到一段短嘅時間，又唔係話好長噶嘛。係啊，跟住又好就又撞到咯。哦，因為始終嗰個區咧比較，即係其實唔止我哋噶，其實我哋身邊啲同年齡嘅小朋友咧，好多都撞噶。因為我哋層樓都好多小朋友啦，咁我哋喺出邊踢波啊，直情有個細路仔咧對住人哋門口嘅土地公公喺度攞個波係咁踢落去，踢波係咁踢落去，跟住之後唔知過幾多日佢就嚴重地病咗咯。然之後好似後尾要佢跪喺個地主公嗰度跪咗喺度認錯，跟住就好翻啦。好多小朋友都有呢啲經歷咯。會唔會係即係可能細個唔識唔知道係咩嘅一回事，即係可能大人叫佢話你唔好即係對土地公公不敬啊，咁佢就可能當係一個玩遊戲咁樣咁踢佢啊，會唔會？係咯，不過呢啲要真係要尊重嘅，無論大家信唔信有土地公公呢樣嘢，我都覺得都係應該要互相尊重嘅。咁啊，除咗呢啲之外，其實係咪嗰一條村你自己都發生，或者朋友仔發生好多事情啊？跳樓嗰度咧，就係之前就差唔多個禮拜都有人跳樓嘅，即係我啱啱搬入去嘅時候，後尾聽啲前輩講啦，即係有時吹水講開，係啊，呢度好猛噶，所以咧後尾就安咗個好大嘅觀音喺某幾棟樓嘅地底下邊，有啲位係人哋入唔到去嘅。之後就少咗發生跳樓呢啲事啦，咁變咗為1年幾次咁樣。但係呢啲都係傳聞嘅啫。傳聞。但係其實都不停有人跳樓嘅。咁我哋呢條村隔籬係有座山嘅，山上面咧就係有啲運動場咁樣嘅。係咪話有間戲院添噶？呢個都唔係戲院嗰度，係另外一度嚟嘅，另外一座山嚟嘅。咁就我哋細細個咧，同啲小朋友咧就好曳嘅，咁樣成日就跑上山玩嘅。咁就有一次啦，因為嗰啲山咧，我哋女仔咧經過就會跟啲大人咧喺度裝香嘅。即係佢入座山好長好高噶啦，每行到一個 point 咧，就會有個觀音像或者有某啲神主牌，你就要裝香嘅，免費嘅，有好多香擺喺度俾你裝。係噶，直頭即係未點嘅香擠咗喺度俾你哋可以去點嘅。係啊，好得意。咁我哋啲女仔乖嘅咧，就會跟住啲公公婆婆，佢哋裝，我哋咪裝咁樣咯。咁但係有啲男仔好曳就冇裝啦。咁上到去上面，我哋就喺度撲碟啦，喺度玩。點知我哋分開咗嘅，分開咗幾個小組咁去玩啦。突然間咧有3個女仔衝咗落嚟，跑落嚟。我哋問咩事啊？佢話好驚好驚好驚啊！我哋見到咧對面嗰個咧有個同阿 A 一樣樣嘅，阿 A 又見到嘅，企咗喺度咧望住我哋啊！即係個距離有幾遠啊？我想知道。咁樣到即係有咁樣到嗰度，即係一張。我諗2-3米到啦，一道門多少少啦。係啊，佢哋係驚到塊面係青咗，你冇可能係講笑話啦。都好近嘅距離噶咯，講緊。好近啊！跟住咁嗱，我想知道咁佢見到個小朋友同佢一模一樣樣啦，咁着衫係咪一模一樣？一模一樣啊，係 exactly 好似照鏡咁樣。係咁樣，但係又係唔喐嘅，唔喐嘅，企喺度咁樣望住佢哋咯。佢哋話好多人見到三個女仔見到。就係嗰3個女仔。連3個女仔，其中一個就係阿 A 啦。跟住驚到佢好驚，跟住講啦，跟住我哋
喺度諗，冇理由日光日白有鬼啊，仲要中午12點。跟住我哋驚到咧，乜都唔做，衝咗落山咯，跑翻落山咯。咁之後大家有冇咩問題，即係病啊，定係點樣樣？我又唔記得咗啦。但係自從嗰日之後，我就唔敢上嗰座山咯。但係嗱，我想知道，咪話你哋沿路咪上去裝香嘅？咁嗰個女仔話阿 A 啦，見到佢自己嗰個女仔有冇裝香啊？嗱，我記得就所有女仔都有嘅。係啦，咁就未必關裝唔裝香事喎，當其時。係啊，可能女仔始終陰啲啊。呢個真係唔知啦，可能又或者嗰個地方嘅問題，因為我都曾經試過聽有個朋友講嘅一個經歷，就係佢見到當係啦，我見到嗱 Amy。你個阿哥咁樣啦喺條街度，咁我本身即係可能我哋識嘅，咁大家 say 完 hi 之後咧，發覺原來我同你講話頭先我見到你阿哥喎，唔係啊，冇可能個阿哥一直喺屋企喎，係啊，都類似試嗰啲咁嘅經歷咯，因為聽聞啦，傳聞話靈體係可以變到任何嘅樣子或者形狀都可以嘅，好恐怖啊！亦都。聽聞話嗰個事主講咧，佢有去問個米咧，話嗰啲係歐雲使者，但係就唔知真定假咯，係啦，即係意思話如果當其時你阿哥要求話咩叫你去邊度啊，你跟住佢走咧，咁就會勾咗你個魂啦。但係呢啲就唔知真定假啦，就真係咩傳聞啫。哇，好恐怖啊！真係。係啊，同埋嗰座山夜晚咧，係會有啲狗叫到好似狼咁樣噶。所以冇再上過去啦，係嘛？冇啦。如果聽你咁講，歐雲使者仲上去，係啦。咁啊，除咗呢一度之外啦，咁其實咧都係咪有啲關於金茂坪戲院嘅故事啊？係啊，就到我讀中學時期咧，即係12、13歲嗰時候咧，就我哋就好中意打波嘅，打籃球、打排球，咁就會去金茂坪隔籬附近嗰啲籃球場嗰度嘅。咁咁啱咧，嗰個籃球場隔籬就係嗰個荒廢咗嘅一個戲院。咁戲院其實聽佢哋講咧，就已經係好唔知點解係冇開嘅，同埋又唔拆嘅，黑面蚊咁又臭臭地咁樣。係啊，唔係 for 啲聽眾嘅 reference 啊，咁啊其實呢個戲院都好多傳聞噶啦，咁啊話好多年前咧係一場嘅大火，之後燒死咗好多人嘅，咁啊所以就重建過噶，但係重建過之後咧就成日鬧鬼，咁就封咗啦。咁就冇再開嚟播任何嘅戲啦。咁但係一直咧都原封不動咧，冇再遷拆啊或者再修建嘅。咁就到而家為止，咁有一座吉咗嘅戲院嘅位置咁樣咯。跟住我哋就冇入過個戲院，但係我哋就喺嗰度隔離，啱啱隔離咧就打波嘅。咁啱當時就有個朋友咧就有聲稱自己係有陰陽眼嘅。咁我哋就問佢啦，喂，其實而家呢度咧有冇會鬼㗎咁樣？佢就話有好多㗎。我哋就問佢，咁係喺邊度啊？佢就指住嗰個籃球場對面嘅斜坡，個斜坡，即係嗰個位其實就係山泥傾瀉嗰啲位嚟嘅。就話而家嗰度咯，好多朋友喺度爬嚟爬去，又下爬上，又打橫爬咁啊！我話咩樣㗎？佢話：我唔形容俾你聽，好恐怖㗎咁樣咯。係啊。佢講話係好多。但我想知啦，嗰個斜坡其實一般人即係如果嗰啲係人嘅話，嗰個斜坡係可唔可以容許到人係向上爬嘅咧？個斜嘅傾斜度都有50-60度噶，其實爬唔到噶啦，係一定爬唔到嘅，冇可能咯。好危險咯，咁樣爬到嘅。因為嗱，上次我諗相信聽過我哋節目嘅聽眾，我都曾經分享過一個啦，亦係有陰陽眼嘅朋友仔同我分享嘅，咁就話靈體其實係會喺大廈外牆度爬噶，係講緊90度角嘅大廈外牆咯。咁所以呢啲嘅 case 又有啲似曾相識嘅感覺。我而家咧，我而家起雞皮，突然好驚，剛嚇親係嘛？係啊。咁除咗呢一啲嘅
情況之外，其實 Amy 都仲有好多嘅。我哋咁啊，今晚咧就想分享咧，咁我30幾年前，咁我就講我30幾年前住邊度啦。好，我就住喺青衣未開發嗰陣時，我就住喺山上邊嗰啲木屋。係。跟住咧，政府咧就要即係開始起樓啦，就要我哋搬啦。咁搬去邊度咧？我就唔知你有冇聽過安置區，就將我哋咧分配咗喺青衣大橋下邊一個好，即係而家個貨櫃碼頭青衣大橋嘅下邊嘅幾十年前咧，好多即係嗰啲用鐵皮啦，用木咩搭成嘅咧，好似人哋嗰啲即係以前難民營嗰啲，即係一座一座。咁一座咧平均有10零20戶啦，應該係前邊一排後邊一排加埋20戶，咁咧總共有40幾座。咁咧我哋初初搬入去都冇嘢嘅，因為40幾座人氣好旺噶嘛。咁啊差唔多咧住到幾年後啦，咁啊政府話開始分樓俾你哋啦。咁咧就一座一座咧就開始啲人搬下就少啲，搬下就冇乜人氣啦。事件咧就喺嗰陣時發生啦。咁咧，我哋嗰座咧就應該搬成我哋嗰戶，應該搬成2、3戶。咁咧，成個下邊咧咁40幾座都冇乜人啦。咁咧就我哋嗰陣時間屋咧就好細嘅，得100尺到嘅咋。咁咧咁我講下我間屋點啦。咁一個雪櫃啦，咁一張床啦，咁一個櫃，咁上面有個錄影機。咁咧就事件由邊度開始咧？就我有個仔，嗰陣時就11個月大。咁咧就有一晚，咁我去食完飯咧就擺佢喺床嗰度，佢就喺度玩玩具喺度玩一下咧，佢突然之間撲過嚟我嘅身上面攬住我，跟住咧就睇到佢呢啲頭髮咧就驚到呢啲眉都豎起大面，咁即係驚得好緊要，就指住雪櫃側邊嗰個位咧，咁我又睇唔到嘢喎，咁樣即係你知個人哋話 BB 係。嗰陣時我唔知，因為我即係我冇諗過佢會睇到嗰啲嘢啊嘛，因為不嬲都冇嘢噶嘛。咁啊攬住佢好驚，跟住隔咗一陣咧，又冇嘢咯。咁啊當時咧，咁因為我前面有部錄影機，咁啊8點幾嚟嘅食完飯，咁第二日咧，佢又係喺個床度咧食完飯玩，又指住嗰個雪櫃又破過嚟，同一個動作破過嚟，咁樣。驚到咧，哇死咯！我知道唔通佢見到啲乜嘢？我以為咩老鼠曱甴又冇喎。跟住咧第3晚又係同一個動作，連住3晚，咁我就覺得唔對路啦。又係指住雪櫃嗰個角落頭。咁點啊？跟住隔咗約莫2、3晚咧，到我咯喎。咁我就瞓下一覺。咁我阿爸咧就瞓閣仔嘅，咁我當時就同阿爸住嘅，我同個仔住嘅。咁咧就瞓下一覺，突然之間唔喐得，而家好重，有一樣嘢扎住我，直頭係唔喐得嘅。咁咧我就醒咗，但係咧我好清醒，我係醒咗嘅，我唔係發緊夢，但係我係完全唔喐得，但係我感覺到咧唞唔到氣，個身好重。跟住咧我就望到，咦2點幾，跟住我好清晰睇到成間屋嘅嘢，成間屋係好清晰，我係一定係醒咗嘅。跟住我就嗌，我好驚，因為好重，嗰個力量係超重嘅，搭住我完全唔喐得。跟住我但我明明嗌得好大聲，但我阿爸完全冇應過我，冇應過我，咁我點咧？我喐唔到，成幾分鐘喐唔到，我就搏命掙扎。見唔到嘢嘅。見唔到，我就搏命喺度掙扎，咁不停咁樣，哇！起碼搞咗5分鐘，起碼幾分鐘咧，跟住我喐得翻，我即刻着燈坐喺度，我好驚，我唔知咩事。跟住咧，第2晚又嚟啦，又係嗰個時間，我又喐唔到啦。跟住咧，佢又係好重咁揸住我。當時咧，我又醒咗，我好清晰，我係醒咗，唔係發夢。跟住我就同佢講，喺心入邊同佢講。話你係邊個啊？我冇得罪你，你點解要晚晚嚟搞我？話我唔驚你噶，我同你死過。我話你做咩要搞我？不斷咁又係掙扎，我用盡全身嘅氣力，都係喐唔到。跟住搞又搞咗幾分鐘，又係2點幾。我睇住個錄影機，佢晚晚都係個鐘數。咁呢單嘢點樣處理啊？之後跟住第3日又係咁樣。我又係喐唔到，跟住咧我就觀自在菩薩猛念，即係我淨係識念呢個經，一路念，跟住佢就
我喺個心入邊，因為我唔知，我開唔到聲。係啊。咁咧，我就觀世音菩薩咁行深般若，咁啊一路咧就離開咗啦。咁佢離開咗，咁我當時咧就執住個身向牆瞓嘅，咁我就個人未喐得翻嘅，咁喐得翻之後咧，咁我好自然咧就擰翻身，一擰去左邊，佢就企咗我張床側邊。哇，係點樣噶？係得半身，一個約莫50幾60歲嘅男人，佢就着咩衫嘅咧？以前咧嗰啲有對翼嗰啲西裝，即係下邊嗰啲，跟住佢有頂帽好高嗰啲叫咩？黐土嗰啲咩？有個高呔嗰啲，好清晰睇佢係西裝打煲呔下邊後邊有兩對翼嘅，有對翼。咁咧就嗰頂帽就好高嘅，即係嗰啲係咩年代嗰啲人我唔知，總之咧。哇！我一望到佢望住我喎，佢望住我，跟住咧，哇！嚇到我咧，我隻手咧，因為嗰陣時個床頭有盞燈，我就好順手隻手一懟上床頭，就着咗盞燈，佢就消失咗啦。係西人嚟㗎？係中國人嚟，一個60歲到，好清晰，一個好，但係佢係冇下半身嘅，佢就企喺度望住你。佢咧就。木口木面咁樣咧，隻眼就瞪住我咯。哇！但係嗰一下咧，我已經係咧驚到咧，因為我就好順手，我隻手一舉，因為我個床頭燈做喺我個頭個頂，我一着燈一光咗，就睇佢唔到啦，消失咗啦。咁以後佢就連住搞佢啊。之後仲有冇出現？之後我哋差唔多都搬啦，冇再出現啦。咁所以其實你唔知佢點解會出現？我唔知，我淨係覺得咧，因為可能嗰度開始人氣唔夠啦，即係冇乜人。你諗下咁大嘅地方，即係加埋都唔知仲有幾多戶。嗰陣時先開始，初住嗰陣時都冇任何嘢發生過。係，就係嗰幾日就係搞我個仔，俾我佢喺度俾我個仔睇到，係，跟住就打我啦。但係咧佢跟住就冇再嚟咯。OK，跟住佢就冇再嚟，咁我又即係我係驚，但係咧我都要繼續住噶，所以之後我又覺得佢冇再嚟咯，跟住又冇嘢咯，跟住我路過都冇幾耐，路過咁可能見你個小朋友又得意咁樣，跟住你又鬧佢，然後就搞你啦。其實有早段咧，即係我即係佢未責我嗰陣時咧，我就已經覺得我個仔好奇怪，佢瞓喺我側邊咧，成日都動手動腳咁樣。咁樣同人玩咁咯，即係好似同有嘢搞緊佢，咁我又唔為意喎。跟住我炸我嗰陣時咧，我知道可能我呢間屋唔知有乜嘢，跟住就見到佢啦。係好清晰係一個男人嚟嘅，60歲到。好，石小姐，你啲經歷好精彩啊！多謝你。我哋係喺香港仔住噶，咁咧就我個妹咧就佢以前咧就喺4、5年前到啦，咁啊佢就好曳嘅。咁咧佢咧通常咧就玩到咧成3、4點啊，有時2、3點先翻屋企嘅。係。咁佢咧就有一次咧，就因為點解咧？就佢搭 lift 就上到17樓。因為點解咧？當其時咧已經知晒，成座人都知啦。17樓咧就因為有個男人就得人哋錢，咁啊俾人追債，咁咧就迫於無奈佢就咁咧就喺嗰段時間裏邊咧，就我個妹咧就啱啱就咁夜翻屋企。咁啊佢咧一搭 lift，我哋住32樓。咁佢一搭 lift 咧就上到17樓啦，嗰部 lift 咧就停咗喺度，明明冇人撳，就撳咗32噶啦，得佢一個人嘅啫。咁咧佢一突然間咧到17樓就開喎，自己個門開咗，咁啊見到有2個紙公仔咧，就向住佢咁樣衝埋嚟啦。我衝埋去。係，直情2個紙公仔就衝埋嚟部 lift 嗰度啊，即係靠近我個妹咯。係。哇！當其時我妹好驚啦，咁咪就一路撳，係咁撳個掣咧，就諗住閂翻嗰個 lift。咁啊，當其時咧就俾佢撳翻到，即係一樣係咁樣打開，咁後尾又閂翻，咁跟住咧就上翻32樓啦。我個妹咧就嘣咁啊走翻屋企。咁啱啱咧我爸咧就因為我爸咧本身咧就佢好中意半夜3更就唔知做乜嘢噶啦，企喺度啊或者整下嘢咁啦。咁咧就啱啱咧就一見到我個妹都俾佢嚇一下添。我個爸爸就問佢做乜嘢啊你？成叮咚咁走翻嚟咁樣，咁啊佢話冇嘢啊，咁啊又成晚都瞓唔着咯喎，我個妹，咁啊好啦，隔咗一排之後咧，就到我細佬啦，因為我個細佬咧係夜晚佢放工翻嚟，就係2點零鐘，咁咧就一搭 lift 又係咁樣撳到32樓，又係喺到17樓嗰度咧，
部 lift 咧自己開咗門，又係咁樣啊？又係咁樣開咗門。後尾跟住之後咧，佢開咗門之後咧，咁啊我個細佬就又撳翻去啦，撳翻閂門，佢一樣有閂，但係嗰個 lift 嗰個燈咧，嗰個顯示嗰眼燈到邊層樓嗰眼燈咧，就顯示係32樓。咁啊，跟住咧，點不知咧，佢顯示咗32樓，我個細佬都感覺到嗰部 lift 係上升緊噶啦。即係你搭緊 lift 有陣時會喐喐下噶嘛。感覺到噶嘛，正常。係啦，咁啊，我個細佬咧就感覺到部 lift 係上咗齋，即係上緊去啦。佢都當其時都有一段時間，咁又開翻 lift，又係17樓。係。3次啊，連續3次都係咁樣，又我個細佬直情咧，佢大膽，因為我細佬都幾惡下咁啊個樣。咁啊。裝出去就以為人哋喺出邊撳住嗰部 lift，咁啊一裝出去啊冇人咯，一次係咁，又閂翻，2次係咁，3次係咁，咁我個細佬咧就興啦，佢一個人都好暴躁嘅，係，咁啊佢一跟佢走出去，有講粗口咯，係，啊講完之後，佢話我個細佬講粗口，講完之後咧佢就講話，大佬你唔好搞我啦，我咧只係想翻屋企嘅啫咁樣，咁啊翻到部 lift，跟住就翻到屋企咯，就反而得咗啦，係啦，跟住我個細佬翻到屋企。第一時間就傾偈啦，就喺度啱，我哋係夜鬼啦，就好夜瞓啦。咁啊細佬就講翻出嚟，佢話：唉，爭啲瀨嘢啊！哇，到17樓又係就係咁樣啊！咁一講出嚟，個細妹就啵啵聲咁，即係驚啦，出嚟啊！就講出嚟。但係 Ivy 啊，你咁講嘅話，你哋都相信，因為17樓嗰度之前發生嗰件事，所以就咁樣係嘛？係啊，同埋加上咧，好多人都係。自從嗰件事一傳晒出去之後，個搭親到17樓就係咁樣啦。係，因為啲街坊講翻出嚟。喂，但係如果個就好嚴重噶咯喎，聽。好嚴重，好嚴重。咁後尾你有冇同即係成棟樓嗰啲，譬如話有啲類似管理處，又或者係嗰啲房屋嗰啲咁樣，有冇講過咁樣情況啊？唔理噶，你同房屋處嗰啲講咧，佢唔理你噶。因為點解咧？即係始終咧，你就算你點樣同佢講咗之後咧，佢都係唔理你哋。因為點解咧？因為呢啲嘢係。人哋即係吊頸死咗啊嘛，咁二嚟你唔係話影響到範圍，佢又唔係話真係有心去搞你，好似咁我細佬嗰啲都過咗骨都冇事啊，即係大家都冇事，但係就即係只不過即係可能佢有啲即係喺嗰個位置咁樣咯，就成日喺嗰個位置咁，但係跟住隔咗咁耐都冇嘢啦。但係嗱，如果咁樣隔咗咁耐冇嘢咧，你就相信嗰一次會唔會係因為即係佢夠惡可以咁講就你？我個細佬又夠惡，係咯，就嗰件事發生咁樣啦。係啦。好舊式嗰啲咧，咁分2層，即係分2邊，單數雙數咁樣噶。咁我哋幫裏邊嗰啲裝呢個閉路電視機，同埋裝裏邊嗰啲咧維修，同埋嗰啲翻新啊。咁之後整啦，咁整到好夜啊，因為佢哋要趕住開工，因為好麻煩，啲人就要行樓梯咁趕住開。咁就到12點零1點鐘到啦。咁諗住圍咗下邊支樓最底層嗰個欄，咁我同佢同埋佢 partner 食宵夜，但行開咗冇幾耐之後咧，咁個保安打電話嚟，佢就話喂，裏邊有個女仔嗌救命喎，話裏邊即係佢話裏邊好焗好辛苦，係嗌救命，即係喺度撳嗰個掣，即係突然聽到個掣係響噶。咁好啦，咁聽收到電話啦，咁行翻轉頭啦。行翻轉頭，咁佢諗住喺度諗，但係即係都喺度諗話，但係即係攔咗下面嘅就喺度諗話，可能個 partner 唔記得熄大掣，就可能啲人落樓啊，撳咗 lift 啊，喺裏邊搭緊，但係暈咗。咁好啦，翻去轉頭，咁係一路都聽，即係佢哋嗰個女仔係好記得，我問你3樓噶。咁但係佢哋雙數嗰啲拉嗰啲，一開門即一趟閘嗰啲 lift 咧，就啱啱卡咗喺3樓，但係佢係雙數 lift 嚟嘅。咁嗰度係冇得開門，咁一定要喺4樓或者2樓。係咯。咁我個 partner 就喺2樓，我男朋友就喺4樓。咁我跟住男朋友上咗4樓啦。但係喺樓梯下，我哋嗰啲樓梯直情喺部 lift 隔離嘅咋。咁我都聽到個女仔嗌得好大聲，就好焗啊，開門啊啲。咁佢冇閉路電視噶嘛，咁好啦，行到上去，咁我唔係開咗個門，開咗鎖匙，咁啊敲喺個頂度敲，佢話係咪有人喺裏邊啊？佢就話係啊，咁我咧搞一大輪嘢，攞啲工具啦，搖開晒嗰個，要喺個抽氣扇嗰度噶，咁拉翻個女仔上嚟啦，一開咗望我男朋友先。
中個頭落去，係見到裏邊冇人咯。哦，喂，但係你係見到嘅係咪？之前係見到聽到啊，聽到冇見過，冇見過嘅，從來都冇，淨係聽嘅啫。係因為冇閉路電視啊嘛，係咪？冇閉路。但係你頭先話喺嗰個上邊嗰個位咧，係啊，係咪曾經都望過落去噶嘛？係啊。有冇望到嘢嘅？冇啊，都望唔到噶，嗰陣時已經。因為佢喺角落頭企住，以為佢啫，OK。直情開咗中個頭落去都望唔到咯。喂，嗱，既然係咁嘅，又冇人喺裏邊嘅，亦都肯定咗啦，係咪一件事？係啊。咁有冇話去問翻呢一等大廈嘅地方嗰啲朋友，即係點解會咁樣？因為你幾個人都聽到把聲噶嘛，係咪先？係，連個保安都驚啊。係咯，即係有冇話問翻叫個保安去問下嗰等大廈有啲咩事發生？有冇發生過意外咁樣喺呢個女仔身上？唔清楚，就好似話未起呢棟樓之前係嗰啲好耐以前嗰啲舊式樓梯。就佢哋即係啲老一輩，即係聽翻嗰啲人講就話，唔知係咪嗰棟樓？如果係嘅話，就應該有個女仔，以前喺嗰度碌樓梯，即係玩啦，喺樓梯度玩，跌死咗。即係懷疑係佢咁樣係咪？係，即係懷疑係佢咯。係，但係係好聽，好即係連我都好清楚聽到個女仔話，好焗啊，救命啊！係咯，同埋佢要回應你啊嘛，最主要就係你嗌落去有冇人啊？有啊，咁樣。係啊。但係敲到門落去都話有啊，有人㗎。好焗啊！救命啊！咁你男朋友有冇再第二次去做呢一個 lift 咁樣再維修？冇啦，直情將我帶翻嚟停咗，唔再做呢個啦咁樣。因為真係太恐怖，我哋連即係連瞓覺瞓唔着咯。梗係啦，因為真係感受嚟噶嘛，呢個親身可以聽到啊。係真係好恐怖咯！即係你即係佢下邊 partner。係由下邊都感應到上面個女仔係真係好大聲，個女仔係得。喂，但係當其時有冇問翻嗰個保安咧？即係佢之前有冇人投訴過話個 lift 都有啲咁樣嘅奇怪問題出現㗎啦？個 lift 之前我哋就唔知，因為我哋冇話問，即係個保安其實新嚟嘅，新嚟唔係話好老啊。同埋佢都驚埋一份啦，已經係嘛？係個保安都冇做啦。因為咁嚴重啊？係啊，因為真係好恐怖，即係明明聽到係裏邊有人嗌，有人驚，係，但係突然之間，哇！睇到喺即係裏邊真係冇人咯。你唔問佢都冇咁驚啊，問咗先驚，佢要答你，因為係啊，佢問有冇人啊？因為我哋要敲入去，真係確分，因為以為隔離部 lift，但隔離部 lift 溫緊嘅，一路運作緊，但係聽到真係好清楚。好清楚。喂，咁如果咁嘅情況，可能就係真係呢一個嘅所謂靈魂啊，留低喺呢一度嘅怨氣，或者佢仲係唔能夠消散咁，所以希望。佢嗌得真係好大聲，我喺後樓梯行緊上去都聽到啊。係咯，就變咗個怨氣依然存在啦，咁樣嘅情況。係真係好恐怖咯，但係佢即係我哋行上去嘅時候係唔會話陰風陣陣，啲好現實，聽到人真係嗌。龍藍田係。你發生過咩事嗰度？冇啊！嗰度我由細長大噶嘛，喺嗰度住，即係我哋嗰節嘅走廊咧，每一戶人家咧都有一個男嘅，好早咧就會唔喺度嘅。即係我哋細個嘅時候，我係唔知道究竟係咩事啦，亦都冇諗到咁樣病嘅啫，或者係咁啱有意外啊各樣啦。咁而家即係跟住再大啲再諗下，咦唔係喎，陸陸續續又咁嘅，咁我哋傾下話，哇好似〜好怪喎，係咯，點咁邪嘅？哇，每戶人家都有呢一個咁樣嘅事情發生嘅，咁後來諗一諗，原來我哋第一個走咗嘅朋友仔咧，就係佢18歲嘅時候咧，佢啱啱學完咗電單車啊，咁啊攞咗個牌咧，咁啊即刻去揸啦，就即刻就發生咗意外啦。咁佢就係第一個發生，咁跟住之後陸陸續續之後咧，就第二個又跌落地鐵。第三個開工揸的士又唔喺度撞車，咁甚至乎咧係，譬如我哋女我哋喺度住開啦，咁個老公搬咗入嚟住咧，連嗰個老公咧都會係英年早逝，即係好早就唔喺度，又係啲男嘅就咁啊，係啊，連係佢係揸巴士嘅，又係意外，通常都係交通意外，所以我哋成日諗下，係咪因為嗰班朋友仔我哋玩開咧，第一個唔喺度嘅時候，佢就係咁樣走。不過好慶幸一樣嘢咧，就係我細佬咧，就我屋企得我細佬一個男丁嘅啫，咁但係我細佬就冇事嘅。咁點解我細佬冇事咧？係因為即係呢個又係唔知信唔信啦吓呢樣嘢。因為咧，我媽媽咧
過身嘅時候咧，到依家咧，佢都一直係跟住我細佬，因為佢好錫我細佬，因為得一個男，你重男輕女㗎嚇，得我細佬一個。咁我哋走去問米啊，有陣時問下媽媽點啊嗰啲啊，佢都話一路係跟住我細佬嘅，佢冇離開。就會唔會係因為咁樣，所以我細佬會平安咧？咁媽媽改運有冇出現過？屋企係啊，媽媽喺回運嘅時候有出現咯，好嗰個就真係我自己見到㗎啦。呢個就唔係話即係有關聯啦，係真係見到咯。咁媽媽回運嗰晚咧，咁我就知我媽媽翻嚟喎，感覺到我媽媽翻嚟，咁啊醒一醒咁跟住咧我就覺得後邊好似有個影喎，仲咁啊伸個頭去望一望，哇好驚嚇！真係見到牛頭馬面喺度咯，即係兩個影，唔係影嚟嘅，係好真實嘅，好高大嘅，直情係兩個已經咧塞住晒成個鐵閘嗰個面積嘅，好大嘅，係人即係人，好似人咁嘅身咯，但係個樣咧就係牛頭馬面。佢冇講嘢，咪企喺個門口度守住佢咯。咁你媽媽見到媽媽嘅？我見唔到媽媽嘅，我知道佢翻咗嚟而醒，令到我自己醒咗咁樣。咁有冇聽到啲鐵鏈聲啊？冇聽到鐵鏈聲，但我係感應到有影，即刻望一望，哇好驚啊！咁跟住我望一望，咦個拖鞋啊嗰啲嘢咧係喐過嘅。咁佢見到你見到佢哋有冇反應啊？我唔再敢望啊，因為係我唔再敢望，因為我感覺到睇到嘛，哇好驚啊咁樣咯，即刻冚住被，有㗎個心裏邊講咯。